大家好，大家好，相信大家早2個月咧都睇過呢2個 post 噶啦。咁到最後呢個車牌梗係俾政府收咗啦。咁有咩好講呢？都隔咗咁多個月啦，咁開得咪咧就梗係有好嘢分享啦。咁其實好多人咧明眼人都睇得到啦，個車牌後邊個影咧其實就係小弟嚟嘅，即係咧之前電咗發嗰個樣子嚟嘅，跟住咧整個剪影出嚟嘅。咁冇錯啦，其實咧小弟咧就係嗰個新買家即係 US8964嘅新買家。不過咧其實好多人都知噶啦，不過咧就冇講出聲嘅啫。咁點解會問呢個車主買呢個車牌嘅咧？其實咧呢個係一個放射式嘅深度調查報道嚟嘅。如果 too long didn't read 的話咧，咁有一個懶人包幾句說話可以概括得晒嘅。咁我買車牌就好正常啦，小弟都係89年6月4號出世噶嘛。車主喺5月9日喺網上面出售車牌，去到5月31日將架車運走離開香港，但係冇依照規定喺15日之內通知運輸署，所以導致運輸署可以喺6月15號嗰陣時咧收翻個車牌嘅。咁但係咁啱得咁巧，佢6月15號就同我 confirm 交易喎，咁啱嘅啫，唔知有啲咩原因啦吓。咁到最後我哋去到6月19號就上去運輸署嗰度辦理過戶手續啦。咁但係後尾收到運輸署文件就話，喂，唔得，6月15號嗰陣時已經收翻個車牌啦，你哋交易唔到噶，即係6月15號之後嘅所有操作都係失效嘅。不過唔緊要，運輸署咧就俾一次機會咧車主上訴嘅。第一次冇交文件唔緊要，只要上訴補交文件，證明架車唔係永久離開香港或者係其他原因例如去維修都好啦都可以俾翻個車牌我哋嘅。咁個車主同我講就話佢去呢架車去維修去保養咁樣啦，係有單有據嘅同個車廠嗰邊係有聯絡嘅。咁到最後發現咧，上訴嗰陣時佢冇交任何嘅記錄嘅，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上訴失敗啦。咁所以其實車主係做錯咗3樣嘢嘅。其實只要做啱其中一樣咧，就可以保留翻個車牌係冇事嘅。第一就係個幾月流長都係冇做一個留牌紙啦。第二咧就係喺架車離開香港15日之內咧冇通知運輸署。第三咧上訴係冇交文件，所以失敗嘅。都係嗰句啦，咁啱6月15號係運輸署取消佢個車牌嘅日子，但係佢嗰日咧就揾個 confirm 交易喎即係又會咁啱得咁巧嘅。咁乜嘢原因會令到佢唔再一張留牌紙出嚟咧？只要整咗張留牌紙出嚟就可以1年任交易過戶冇問題噶嘛。咁一定係政治打壓啦。總之一定係關政府事。咁乜嘢原因會導致佢15日之內都冇通知運輸署咧？都係政治打壓。咁有乜嘢原因佢上訴嗰陣時唔交任何嘅理據咧？都係政治打壓啦。唔係我講噶，啲留言講噶。乜嘢話唔關政府事？爆炸頭一定係收咗錢幫政府講好說話，unfollow 先，都係啲留言講噶。我有冇收到政府錢幫政府講好說話咧？我真係唔知未收到錢啊嘛。咁但係我就跌咗18,964蚊啦。呢單嘢上年5、6月開始搞噶啦，拖到而家個車主話還錢還到而家都係冇還錢嘅，失埋蹤添。咁應該又係政治打壓啦。個車主同其他傳媒講咧，佢架車係以後唔翻嚟香港噶啦。一係獨媒講大話，一係車主講大話啦。點解啊？因為車主同我講架車唔係永久離開香港，所以專登唔交文件噶。咁嘅啫。我聞到啲味啊！哇，聞到啲水魚味。我係咪中咗招啦？我係咪被騙啦？我係咪瀨咗嘢啦？上當了。當然啦，又係政治打壓嚟噶，肯定係。話說早幾日我屙屎唔出，都應該係政治打壓嚟嘅。自從19年頭，小弟踏上黑記之路，魏俊仔執石仔，魏俊耐唔耐都俾啲強力人士搭膊頭要求傾下偈嘅。你都知道，可能有啲可能性媒體或者其他資料創作性有機會可能煽惑到一啲仇恨或者假資訊。OK 㗎啦，驚你俾人利用啫，驚你俾人利用啫。咁有幾次更加 send message 嚟，盡附上小弟全家嘅姓名、地址、身份證 number、電話，乜都齊晒啊！爆炸頭哥你好啊，有啲嘢想提提你。你身份證係唔係 XXXXX？ 老豆身份證、老母身份證、2個家姐身份證，你住 XXXXX？提提你今日同612唔好周圍亂玩啊，尤其是上山好危險㗎，我驚唔知有咩人會搞鳩你，或者又會打俾你屋企人揾佢哋飲下茶。總之屋企坐定定唔好亂走啊，好危險㗎。所以小弟咧就將1隻老虎乸同2隻貓寄咗過去英國先，等佢哋過難民生活啊。安頓好佢哋之後，我再翻嚟香港做留下來的人。2024年6月3日，即日買機票翻香港。6月4日一出機場即刻收到 message 啦。
早晨，歡迎返來香港，做好準備未？準備好喺臭格過生日，又送埋 XXX 同啲貓去英國，自己諗。證明當初我踢走佢哋嘅決定係冇錯嘅。之後梗係返嚟做回流 KOL，等黨收編啦，享受由自及兄帶嚟嘅好處。你哋準備好未？透過呢個放射式嘅調查報道發現呢，其實車主咧做錯咗所有嘅程序可以錯得嘅程序咧，佢都做錯晒嘅。你俾我形容咧，佢係一開始都冇諗過成功出售個車牌嘅。佢做錯嘅過戶程序咧，或者做錯嘅上訴程序咧，都係直接令到運輸署咧係可以成功收得翻個車牌嘅。佢全程咧就好希望咧好多記者嚟訪問自己啦，喺個運輸署上面都係咁講嘅。我識得邊個嘅記者啊，邊間傳媒嘅記者啊，使唔使 call 晒佢哋上嚟同我開個記者會啊？咁不停咧就重複以上嘅對話啦，不停咁講自己係個名人啦，好多人識啦，好多人會報道佢啦。呢件事可以發到好大㗎，咁睇下你哋點做咁樣。咁就算喺我同佢嘅 WhatsApp 對話入邊咧，佢都經常咁提及呢樣嘢嘅。簡單啲嚟講咧，就博曝光啦，即係我所講嘅光環撚啦。咁佢係一個咩人咧？就係一個中年嘅老 MK 啦，係吹水佬、生意人。你成日睇到啲美國嘅 hip hopper 咧着住呢件 oversize 嘅衫，一條金鏈佢就係嗰款嚟嘅。而且佢嘅性格咧係一個好 PUA 嘅刻薄老細性格嚟嘅。咁我就俾咗18,640蚊佢買呢個車牌啦。咁呢個車牌咧，我1秒鐘都冇擁有過，係俾運輸署收翻嘅，亦都係冇成功交易過嘅。咁到1秒鐘為止咧，車主都係唔肯退錢嘅。究竟我係咪輸打贏要啊嘛？一定要係豬死佢咧？咁其實唔係啊，因為咧我作為一個新嘅買家嚟講咧，我係一日都冇擁有過呢個車牌，我係1秒鐘都冇擁有過嘅。而係車主咧做錯所有程序，令到嗰個過戶手續唔成功，所以咧就令到運輸署可以收翻個牌。咁其實咧，你真心問我咯，我覺得佢專登咁樣做嘅，因為咧如果運輸署冇收翻佢個車牌的話咧，其實佢就冇新聞做啦。簡單啲嚟講咧，即係冇光環冇得出名，冇得見報咁樣。咁可能咧大家好奇怪啦，喂，佢想出鏡咧？唔係啊，佢唔想出樣嘅。咁但係咧佢係想出名啊，或者係令到佢自己朋友之間咧好似好威咁樣揸住啲新聞報導，喺朋友之間咧就炫耀自己，哇！我聽下有嚟啊，有人俾人搞啦，有好多部門嚟搞我啊，即係佢好開心呢樣嘢嘅。如果太過難明的話啦，我講個比喻俾大家聽啦，就係我用錢去士多鋪度買支可樂，點知士多嗰個老細咧俾支可樂我之前咧就自己跣手落地下跌爛咗支可樂，咁但係佢就唔肯退錢。咁老細唔肯退錢嘅原因咧就係話要有人賠償佢嘅損失，因為佢跌爛咗支可樂啊嘛。咁所以咧佢就唔肯退錢俾我啦。哇！佢就好慘啊，又要清翻個地下，又要抹乾淨佢啊。佢買可樂嗰支成本咧又冇人俾，咁所以咧就要我賠俾佢啦。呢個咧就係短短嘅懶人包啦。咁當然啦，呢個放蛇嘅深度調查咧其實就好詳盡嘅。我哋總共上咗運輸署就3次啦。呢一沓嘢咧，其實咧就係其中一日嘅啫。係我寫出嚟嘅詳盡嘅報導。咁但係咧發現咧根本就冇可能喺網上邊咧鋪出嚟嘅，因為咧長到根本唔會有人睇得到，甚至乎係冇地方可以擺得到咁長嘅嘢啦。咁所以到最後咧，我決定咧就拍一條片咧嚟交代一下詳情嘅。咁點解我會買呢個車牌咧？咁其實係我哋一班記者咧本身係想 follow up 呢個東西嘅，因為咧6月之後咧佢又想買呢個車牌啦。咁我哋咧想揾人買呢個車牌，咁探討一下咧究竟運輸署咧會點樣對付呢個車牌啦，即係咧點樣去令到呢個車牌唔會流出市面，或者咧係點樣回收呢個車牌啦。本身就係一間新聞機構咧想 follow up 嘅，咁但係咧佢哋嘅高層咧就覺得唔係咁好啦，唔係咁妥當，因為咧呢個事情咧就唔淨止放蛇咁簡單，而係咧有參與成分喺入邊，咁所以咧正式嚟講呢一個機構咧就好難介入得到嘅。咁我哋有幾個熟嘅記者咧就討論呢個問題啦。咁既然一間大機構唔肯接手，我哋就揾其中一個相熟嘅記者，係一個幾資深嘅調查記者嚟嘅。咁佢間傳媒就冇咗啦嚇。咁佢亦都係已經冇再從事傳媒工作噶啦，已經係從良咗噶啦。咁但係咧，佢係一個幾資深嘅調查記者嚟嘅。咁我哋咧就諗住逼佢下海啦。咁不過咧，佢個底咧都算乾淨嘅，佢唔想俾政府針對啦，各方面嘅壓力啦，財政壓力又好啊。除咗唔想屋企人受到牽連之外咧，佢又唔想冇咗而家份工啦，亦都係即係想都從良啦，即係家庭方面咧就唔係咁適合，令到佢黃咗啦，即係令到佢被針對啦。咁所以咧佢都係拒絕咗我哋嘅請求嘅。不過咧佢都承諾咧係中間咧會幫我哋手嘅。咁到最後呢個波咧就跌咗落去我身上啦。咁因為小弟咧打正旗號咧都係一個香港獨立記者啊嘛，咁可以做嘅嘢咧就比較
多啲嘅，咁同埋咧就掣肘少啲啦。另外一樣嘢最重要咧就係小弟都一早黃咗噶啦，所以都唔怕咁多啦。咁我哋嘅調查方向咧，其實咧開初咧就最主要係針對運輸署同埋運輸署嘅職員嘅。究竟我哋去買呢個車牌嗰陣時會遇到啲乜嘢意外嘅收穫啦，或者係被運輸署點樣嘅對待啦？咁呢一沓咧就係第一日遇到嘅東西啦。咁呢一沓咧就淨係貨運輸署嘅職員㗎咋，好多咧都係運輸署職員講嘅嘢咧係 script 嚟嘅，即係咧佢哋講過嘅對話咁樣啦。咁但係後尾咧就發現件事都唔係咁對路啊，因為咧我哋本身係想揭露運輸署嘅底蘊噶嘛，咁但係揭下咧，原來最有問題嗰個就唔係運輸署，而係呢個車主。咁所以咧去到中期開始咧，就已經係將個記錄嗰個方向咧就唔係記錄運輸署做嘅嘢啦，而係咧記錄個車主嘅狀態。嗱，如果你要我形容咧，其實運輸署咧都幾黃嘅，處長唔知都係收 order 做嘢嘅啫。咁但係前線嘅職員啦，坐 counter 位嘅又好啦，坐 counter 位後邊嘅主任級嘅人都好啦，其實咧都係好願意去幫我哋擁有呢個車牌嘅。好禮貌咁樣對我哋啦，咁填表有啲咩唔明，佢哋都會教我啦。咁只係個車主咧就成日都好唔禮貌咁樣去兇鳩人哋啫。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我識好多記者㗎，即刻叫一班記者上嚟同我開個記者會嚟數臭你哋，即係咁樣恐嚇嗰啲職員啦。咁但係啲職員咧都好有禮貌，好熱心嘅。咁全程嘅運輸署職員啦，上邊嘅主任級都好啦，都係好耐心教我哋咧點樣去避開運輸署嘅陷阱啊，甚至乎咧有幾個主任級嘅人咧係行出嚟教我點樣去應付將來運輸署調查我又好啊，俾啲咩陷阱我對話內容之間我要點樣避重就輕啊，或者係點樣應付佢哋將來會對我嘅手段啦。咁其實擺到明咧，運輸署嘅前線職員咧都知咩事嘅，係幫我哋幫到出晒面咁滯噶啦。以上我所講嘅內容咧，全部咧我都有真憑實據咁樣去 support 嘅。咁當然啦，費事搞到段片咧幾個鐘咁長咧，我係撮錄咗好多重要嘅嘢出嚟嘅啫。咁就算到事件嘅後期啦，即係有個主任級嘅職員咧行出嚟，除咗教我嘢之外咧，仲俾埋個私人嘅電話號碼俾我即係如果有啲咩唔明可以問佢。嗱，即係你呢啲嘢咧我就唔出街噶啦，唔講噶啦。咁費事搞到人哋冇咗份工啦，同埋咧我哋後尾咧就調查方向咧都唔係調查運輸署做嘅嘢，而係咧調查個車主啊嘛。因為我哋發現呢個車主講嘅嘢做嘅嘢咧，同我哋媒體之間報道出嚟嘅嘢咧係極大出入嘅。我哋普通人見到啲報道覺得佢哇肯出嚟抗爭揸架車出嚟唔怕俾人搞一類嘅形象係好正面噶嘛。嗱，如果你要我形容佢的話咧，佢係一個揸波子跑車嘅 lunch 哥，或者一個有錢嘅 Tommy 咁同我哋熟悉嘅 US8964 車主咧嘅形象咧就好大出入嘅。嗱，個時序就咁嘅，佢喺5月9號咧出 post 咁賣呢個車牌啦，咁個價錢咧就係18,964。而經過調查所得咧，喺政府嘅2020年1月18日舉行嘅傳統車輛登記號碼拍賣結果咧，佢就出現咗一個叫做 US8964 嘅車牌啦。咁車主咧就係喺呢一次嘅拍賣嗰度咧投得呢個車牌嘅，亦即係喺呢度用1000蚊投得呢個 US8964 車牌。咁點解前面有個 at 係點解咧？其實就係當呢個車牌號碼冇人競投嗰陣時咧，呢個車牌就會用1000蚊咧授予申請人嘅，即係咧個車主用1000蚊去申請，咁申請價錢咧就係1000蚊，所以咧就呢個車牌咧個成本咧就係1000蚊嘅。咁我就喺6月4號聯絡佢，然之後傾咗幾日之後咧，佢就俾咗個電話我，叫我打俾佢啦。嗱，跟住咧6月15號啦，嗱，大家記住一個日子啊，6月15號係好重要嘅。6月15號咧，佢就要求 confirm 呢個交易。咁我曾經問佢係咪真係需要一架車咧？咁其實咧佢就話唔使嘅，唔急住買車。咁照住佢嘅方案咧去做交易嘅啦。咁大家又記住第二個重點係佢嘅方案，即係咧佢嘅過戶方法。嗱，呢個係決定性嘅錯誤嚟嘅。佢堅持用自己嘅過戶方法嚟過架車嘅車牌俾我咧，就已經係唔合乎規格嘅。咁6月18號咧，佢就約我19號咧8點至9點鐘左右啦，喺長沙灣政府合署嗰度等。咁佢咧呢度咧就約實我8點3咧喺運輸署門口出邊等。咁依家咧就要攞定籌嘅，咁但係咧係等唔到佢，因為咧佢遲到咗好多，同埋咧其實就並非一定要攞籌嘅，而係咧可以上網預約嘅。不過咧佢係堅持要攞籌，呢一點咧就好明顯咧已經顯現得到咧，佢其實唔熟個程序，亦都唔熟個流程嘅。不過咧佢多番咧堅持自己嘅過戶流程咧
係佢先啱嘅，而且咧係佢係一個行家，所以咧佢係好熟悉，就用翻佢嗰個過戶流程嘅。咁到6月19號啦，我就攞咗個籌啦，亦都係見唔到佢啦。佢就話塞車搞到好耐先至上緊嚟。咁其實咧，如果你上過去運輸署排隊的話咧，你會知道咧，其實好多啲代辦公司嗰啲阿姐阿叔咧，就會排晒凳仔喺度等攞飛等輪籌嘅，因為咧佢哋一個人係揸住10幾沓嗰啲申請咧，係幫人即係代辦一啲車牌嘅事宜啦，過戶又好啊，買車又好啊，轉牌又好啦，即係勁多嘢。咁所以咧，嗰啲阿姐咧就一朝頭早已經坐晒喺度噶啦。咁期間咧有一個阿姐咧見到我哋咁生面口嘅，平時都唔會有人嚟攞籌噶啦，依家全部都上網預約噶嘛。如果係自己搞的話，咁其中一個阿姐咧就教阿車主點樣係將一架車過戶車牌過戶咁樣嘅。咁但係咧個車主就堅持自己咧係一個行家，即係佢咁講噶，自己係行家，所以咧佢好熟悉噶，佢就唔會跟嗰啲代辦公司個阿姐嗰種方法去過戶。咁人哋嘅專業意見佢又唔聽啦，堅持自己係一個行家咁樣啦，咁用佢個方法嚟搞，咁咧到最後真係出咗事啦。咁全程咧都係得我一個人喺度排隊啦，咁佢都冇乜點參與，咁不停咁同人哋吹水啦，因為我啱啱講過咧係一個吹水嘅生意佬嚟嘅，見人吹嗰啲啦。咁亦都係咧見人就介紹自己有一個 US8964 車牌啦，好威啊！俾警察係咁搞啊！有好多人報道佢啊！識好多記者咁不停咁講以上嘅嘢啦。攞批文特別通道特別招呼，我哋做個 VIP 我又但係又唔俾咖啡茶，我哋啲面招人生係啊，我可以好努力，但係佢依家棘住佢哋，可能要警務處長人手落嚟簽個紙，我先可以過。有緣教你啲招呼你啊！咁我咧就喺度排隊，然之後咧排到咁上下咧就遞咗2份 form 俾我，要我填啦。咁大家都知道車牌咧其實唔可以就咁過俾人嘅，而係咧要成架車過俾人，然之後咧甩咗車牌出嚟，跟住咧就將個車咧就過翻俾人嘅。咁但係問題嚟啦，佢架車咧其實就已經唔喺香港嘅啦嘛，咁所以咧以上嘅方法係唔得嘅。不過咧佢堅持就話得，而且人哋啲代辦公司嗰啲阿姐咧其實咧都唔係收錢嘅，純粹係表達你嗰個方法唔係咁得嘅喎，好似唔得嘅喎，不如用佢哋嘅方法啦。咁用啲阿姐嘅方法啫，唔係用阿姐嘅代辦公司同佢哋做啊嘛。咁所以其實就算你用佢方法都好啦，佢唔會收你錢噶嘛，因為佢教你啫嘛。咁但係咧佢都係拒絕咗嘅。咁用咗佢嘅方法，咁佢嘅方法係點咧？我就播一播俾大家聽。我呢個電話同你講點樣操作啦，我俾份牌簿你就當我架 Porsche 過俾你，咁你係新車主，我係舊車主，跟翻啲資料填翻晒上去就得啦。嘢咧，首先我過架 Porsche 俾你，第一份 form， 跟住第二、第三份都有用嘅。咁過完架 Porsche 俾你，你係新車主啦。咁新車主之後跟手你就留起個牌，咁你就揸住張 US89 嗰個留牌紙。跟住第二、第三咧就係、取消登記，幫我架車。跟住之後我俾張寄咗出去嘅 way bill 你，到時你俾佢睇copy 就得噶啦。咁所以你個次序要跟住做，一定唔可以錯。首先過咗戶，我俾咗個 Porsche 你先，跟住第二個動作係留牌，留起你個牌有留牌紙揸喺手，跟住最尾第三就幫我取消登記，我俾個 way bill 你。唔清楚，我要聽多次，但係個次序一定唔可以錯。呢個應該係一個最穩陣、萬無一失嘅方法。大家聽唔聽到啊？次序一定唔可以錯，呢個係一個最穩陣、最萬無一失嘅方法。咁但係話俾你聽係錯晒噶嘛？呢啲嘢咧我就慢慢解釋。你有筆噶嘛？依家填晒啲資料先啦。總之你記住，你係新車主，跟住之後你即刻用新車主嘅角度留牌，跟住留完牌，跟住用你新車主嘅身份取消埋登記，又俾埋個 way bill 你。你可以聽到咧係我幫佢填晒嘅。咁其實呢份表咧分2 part 嘅，新車主同舊車主嘅個人姓名啦、地址啦、聯絡電話啦，所有嘢咧都要2個車主一齊填先得嘅，即係新舊車主。咁但係咧佢嗰啲資料咧都係我填，因為佢唔肯自己填啊嘛，要我幫佢填啊嘛。總之俾我嘅感覺咧就係好懶閒啦，好懶散啦，其實唔想搞嘅，佢係唔想促成呢一次嘅交易嘅，佢係想呢個次交易咧係失敗嘅。咁但係問題嚟咧，我俾咗錢噶嘛，大佬。咁啱啱咧，佢有講3個程序咧，將架車過俾我，之後咧，喺個車嗰度咧甩個車牌出嚟，然之後咧將個車咧就取消登記，因為佢架車咧係運去外國噶啦嘛，咁香港唔用噶啦嘛，咁香港唔用咧，你就要取消呢架車嘅登記，然之後咧喺英國嗰度再申請一次嗰個英國嘅登記嘅。
咁但係咧6月19號咧就完成咗第一同第二個 step 嘅啫，第三個 step 咧係未完成嘅，因為咧佢冇俾嗰份 form 我填嘅，唔知佢唔記得咗定點啦嚇，即係總之係俾咗2份 form 我填，填完之後咧咁我就擁有個車牌啦，即係擁有個流牌紙啊，咁亦都係擁有嗰部波子啊，因為個波子喺我名下啊嘛。咁因為咧佢係成日去旅行啦，咁啊撞唔到佢啦，咁我問咗佢幾次都就唔到時間。咁啊去到7月頭咧，我再問佢，喂，究竟幾時搞啊？跟住佢就話睇我，咁就睇我時間啦。咁我就話星期2啦，佢又話唔得喎，呢個星期唔得喎，要下個星期喎，因為呢個星期又唔喺香港。咁即係其實唔係就我時間，係就緊佢個時間啦。咁啊冇亂咁噏啊，即係你問啲女，喂，食乜嘢啊？跟住話冇所謂啦。哦，咁食日本嘢啦，唔得咯，唔食生冷嘢。咁食泰國嘢啊，我唔食辣嘢噶。即係咧，其實話就我就假嘅，即係咧係要就翻佢時間啊嘛。跟住去到7月25號啦，我就問佢，喂，你翻咗去香港未啊？一直都未有你嘅音訊嘅，隔咗成2個星期噶啦，已經係。咁佢就話啱啱翻咗嚟，咁啊都要揾我啊，要過去運輸署嗰度做過戶，跟住約下個星期2。咁佢就話咧想臨閂門咧先至衝入去，呢個係最短時間咧，大概大半個鐘就搞掂啦。因為咧想啲職員咧就快啲搞掂啊嘛。如果係早上入去咧，佢有慢條斯理咁樣處理。咁但係咧佢就話咧星期2 4點9入去的話咧，咁啊得翻3個字俾啲職員處理，咁即係焗佢哋快啲搞啦，唔好揼波鐘咁樣樣啦。咁之後咧就 confirm 咗29號4點49分衝上去。咁但係6月19號嗰陣時咧，佢就話取消個登記啦。咁之後咧就話要將嗰架車咧過俾佢太太，即係咧要過俾佢太太個名啊。咁所以咧佢就唔想取消嘅，即係呢一度啊。本身咧佢講嘅第3個 step 咧就係取消架車個登記噶嘛。咁但係咧之後咧佢就話要將嗰架車咧過俾佢太太。咁 suppose 佢太太就應該要嚟運輸署搞啦，唔係過翻俾佢啊嘛，而係過翻佢俾佢太太啊嘛。咁你會發現咧，喂，到最後唔係喎，係佢自己嚟搞，唔係佢個太太嚟搞喎。即係咧前後3次咧係不對稱啊！佢講嗰啲嘢係隨時變，同埋咧佢係對唔到個古仔啊！究竟你要取消架車嘅登記啊，定係過佢俾你太太啊，定係過俾你先？3樣嘢唔同噶嘛！咁所以咧我就發現個古仔咧根本係講大話同埋講大話咯。佢最想咧只係一樣嘢嘅啫，就係令到個車牌俾運輸署收翻，然之後咧就會有人訪問佢，有報道出街，咁令到佢變成一個受害者，咁啊可以出名，亦都可以喺朋友面前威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拗光環。咁所以你開頭聽翻啱啱個 WhatsApp 咧，就係第3步取消架車登記噶嘛，而唔係俾個太太嘛。OK， 今次俾個太太啦。咁但係佢嚟咧，佢唔係帶埋個太太嚟喎，係佢自己嚟喎。咁7月29號咧，我就話已經到咗啦。黑色 T 恤中間咧有2個腳板嘅，即係咧有件 T 恤係2個腳板噶嘛，嗰個就係我啦。以防佢咧隔咗咁耐咧唔認得我係邊個啦。咁嗰陣時咧就16點44分，即係我早到咗幾分鐘啦。咁但係咧，我講過啦，個車主咧好唔上心，好咩都係拖，唔想自己做，唔想搞咁樣樣嘅，要督佢做好多次先得嘅。咁去到咧56分啦，你睇呢度56分，喂，佢會接龍嘅喎，我而家去排入去定點啊？入咗去嘅咯喎，咁啊不停咁打電話嚟啦，跟住我就話，喂，刪咗閘喎，你入唔入得到嚟啊？已經係01分嘅啦，07分咁樣樣，咁啊不停咁打嚟，又話自己嘅成又話好趕，咁啊出邊，咁喺出邊咧就嗌個保安啊，要佢放佢入嚟啦，即係都係嗰啲板斧啦，就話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我好出名噶，8964車主啊，我識好多記者噶，你唔放俾我入去，我一定係 call 啲記者出嚟啊，數臭你咁嗰啲啦。咁到最後咧搞下咧，搞到5點半啊，佢拉埋簾啊，都係咧入唔到嚟，咁啊搞唔到手續啦，因為要佢本人同埋身份證同埋佢簽名先搞得掂啊嘛。咁到最後咧，嗰2個保安咧咪夾咗我出去，跟住咧佢就話黐撚線咁樣樣啦。咁其實咧擺明有車主咧自己遲到入唔到嚟，咁啊搞到個程序係又做唔到嘅。咁第2日啦，7月30號咧，我又過去啦。咁我都同車主講，喂，我2點幾去，咁我大把時間等你嚟啦，你唔會趕唔到嚟啩？架車係你噶嘛，你想要翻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咧物理上咧，佢擁有架車，咁但係名義上都係喺我嗰度啊嘛。咁其實佢唔搞都得嘅，因為咧 eventually 運輸署都會收翻佢架車嗰個登記嘅。因為咧佢太耐唔搞的話咧，其實就唔得嘅。因為咧離開香港之後15日之內咧，就要同運輸署取消架車嘅登記。如果唔係咧，運輸署就會自動同你取消嘅。咁好啦，7月29號佢趕唔切啦，咁啊7月30號我等到佢話4點30分就會到。咁好啦，今次真係到啦，我就不停咁樣催佢啦，佢就話唔使咁急啊，慢慢等都唔切，叫我去食個 tea 先食個 tea 先，睬佢都有味啊，使乜睬佢啫？成班都傻傻地嘅，即係咧其實佢唔係好想今次嘅程序係成功嘅。
如果佢咁緊急的話，喂，佢呢度話佢聽日飛噶咯喎，咁緊急嘅，點解佢懶行叫我食住個 tea 等佢？佢唔心急嘅咩？即係其實咧成件事咧好唔合邏輯嘅。你講到好大件事咁樣樣，講到運輸署專登搞你咁樣樣，但係咧你所有程序都懶行唔想做。一時就話取消下車登記，一時就話俾你太太，一時咧就俾你，跟住俾你嗰陣時你又唔出現又遲到，跟住咧你之後咧就話自己聽日飛好急叫我4點半去食個 tea 先，唔使咁急what the fuck？ 又係啲好唔對稱嘅嘢嚟嘅其實。所以到中期咧，我啱啱所講啦，我哋調查嘅方向唔係調查運輸署運輸署係冇問題好黃添好幫我哋添㗎。有問題嗰個係車主咁佢到幾時先至到咧？就係4點47分先至到。咁咧，其實咧咁短時間係處理唔到運輸署都話今日處理唔到咁唔得㗎。咁之後先啦，運輸署咧就叫我填好晒啲資料，填好晒啲 form， 簽晒名，俾埋個車主簽名，跟住咧叫我哋翻去等消息。咁佢亦都係咁樣啦。喂，麻煩幫我追一追今日俾唔到我咧，又要同記者講啦即係咧佢總之係3句唔埋啦同我講嘢都係3句唔埋就要同記者講揾記者交代出報導。咁同運輸署嗰啲人都係一樣咁講嘅。你知唔知我係邊個我係896車主識唔識得我又要揾記者講啦數臭你哋即係佢好想上報紙唔係上鏡，佢唔肯上鏡嘅。啲生意佬咧唔肯有個樣有名都唔緊要，唔肯有個樣出嚟。咁但係咧佢係好想人哋咧採訪佢哋好想佢身邊嘅朋友知佢俾運輸署搞，好想身邊嘅朋友知佢係896車主佢係好想有呢啲光環。咁你話有咩用嘅啫？唔值錢嘅喎。咁但係咧，佢錢唔係冇佢揸住架波子咁樣周圍玩，同埋佢唔淨止一架嘅，好多架噶嘛。Audi 又有，全部名車都有。咁其實佢唔係要錢有錢人唔係要錢係要光環，係要威啊嘛。好多人崇拜佢好多人覺得佢做到嘢咁樣樣啊嘛。嗱，咁8月4號咧，終於收到運輸署嘅回覆啦。咁運輸署嘅回覆咧就係話咧，喂，架車咧其實就喺5月30號咧就已經離開咗香港啦。咁根據運輸署道路交通車輛登記及領牌規例咧，第20條1，當架車輛咧永久離開咗香港之後咧，就要喺15日之內咧書面通知運輸署署長，同埋咧交代翻究竟架車係點樣處理，同埋嗰個車個車牌點樣處理。咁如果係15日之後咧，你唔通知署長咧，署長就會收翻你個車個登記同埋個車牌嘅。5月31日，15日之後即係幾多就係6月15日咯。咁啱啱有個日子我叫大家記住噶嘛，就係6月15日啦。6月15日啱啱發生咗咩事你睇翻6月15日就係車主主動要 confirm 究竟係唔係要交易。咁點解個時間咁搞笑、咁微妙、咁啱得咁好彩而係6月15日嘅咧？究竟係咪專登要過咗15日先交易，令到個牌俾運輸署攞翻咧？究竟係咪專登違反呢條規例，令到運輸署可以收翻個車牌？佢係咪專登令到呢次嘅交易進行唔到咧？佢係咪有心 sabotage 呢次嘅交易咧？咁交俾大家判斷啦。咁運輸署就話咧，6月15日之後咧，無論你對架車做啲乜嘢，或者對個車牌做啲乜嘢咧，所有程序都係冇效嘅。咁所以咧，佢同我 confirm 咗交易之後嘅所有嘢咧，都係冇發生過嘅。嗰個車咧就並非屬於我，而係屬於佢，因為咧過戶嗰個程序係冇做過冇效啦嘛。咁同埋咧嗰個流牌紙一個車牌甩出嚟嗰個流牌紙個流牌紙係可以用1年噶嘛，用1年之內咧，你可以將個車牌套喺其他嘅車身上用噶嘛，咁都係無效，即係呢個車牌咧都係仍然屬於個車主嘅。咁但係個車主就冇喺15日之內通知運輸署，咁所以咧運輸署就收翻佢架車嘅登記同埋收翻個車牌。亦即係呢一句最重要啦，因為我哋嘅交易咧就喺15號 confirm， 然之後咧喺19號進行噶嘛，咁所以呢個交易咧就從來都冇完成過嘅。另外喺7月30號遞交嘅申請咧，當然都係冇效啦。咁運輸署都好好㗎，可以俾我哋上訴喺7日之內咧提交相關嘅證明咁其實我教咗個車主因為呢個規例咧係規管永久離港好似呢個咁永久離港嘅車輛咧先至中呢條規例嘅。咁即係點咧？你只要證明依架車咧就並非永久離開香港，咁就冇問題㗎啦。咁佢就當時好大嘅口氣啦，同我傾電話嗰時，我大把錢怕咩啫？我運翻嚟咪得咯，同埋我落 check 噶嘛，我去英國跑2轉維修一下，跟住咪翻嚟香港咯。我證明得到噶，我有維修噶，我入廠噶嘛，真係。咁我話我係掂啦，今次你有啲維修入廠證明咁完全係冇問題可以咧交俾運輸署證明並非永久離開香港，咁就可以 keep 翻個牌同埋個
嗰個車嘅登記啊嘛，所有嘢都可以成功得到嘅。咁但係最緊要係證據啊！你都要提交證據，你唔係用口講噶嘛。咁跟住咧，我再重複多一次啦嚇，即係咧係要相信永久離開香港咁啊先得嘅。咁同埋過程中咧，我都問咗唔少嘅律師意見嘅，咁可以聽一聽我講嘅嘢啦。屌，好似睇下唔得嘅喎。如果本身張流牌紙個名咧係你嘅話咧，咁就冇問題。即係咧，張流牌紙啊，首先轉，即係你用你個名刪咗張流牌紙出嚟，跟住你張流牌紙再 whatever 用任何形式過俾人都好啦嚇，咁樣就係 valid 嘅，即係咁樣係可以嘅。但係如果你俾咗架車同埋個車牌我，跟住我先至變一張流牌紙出嚟咧，原來咁係唔得嘅喎。因為咧第16條1咧，其實你係可以喺6月嗰陣時過咗。將個流牌紙變咗出嚟的話咧，跟住再套落架車度，再俾人即係去廢車場度套車咁樣樣咧，咁就得嘅。咁但係原來16條第1咧係指明係唔可以用其他人嘅名嘅，即係淨係可以用你個名嘅啫。即係其實係你咁樣過嗰個車牌咧，過戶個車牌即係用成架車掉俾人咧，正常係唔得嘅。嗱，跟住咧佢仲岌頭添啊，佢即係佢同意嘅。咁大家都聽到啲規例咧，一嚿雲咧唔緊要，我慢慢解釋俾大家聽。咁其實呢個車主咧都知道咧，佢當時嗰個過戶嘅方法係錯嘅。我都同佢講過無數次，你6月19號嗰個過戶方法係錯嘅。咁但係咧佢都係好堅持自己啦嚇，堅持己見用佢嘅方法去過。咁啊出邊場外嘅代辦手續嗰啲阿姐咧都提過佢呢啲手續係錯嘅，要跟翻佢嗰個方法先啱。咁唔緊要啦，都發生咗啦，咁咪上訴咯，咁咪證明得到嗰架車並非永久離開香港咪得咯。嗱，我都講過啦，事情係冇咁簡單嘅，個車主係極有問題噶嘛。咁佢都話佢自己問過個律師，咁啊一定係律師做嘢就萬無一失、滴水不漏啊嘛，即係律師唔會打爛自己招牌噶嘛。咁就發現咧，佢嗰封上訴信啦，所謂嘅上訴咧係冇任何理據，兼且咧係講得好模棱兩可。律師講嘅嘢咧係唔會咁樣樣嘅。咁究竟當時律師講過啲咩咧？大家睇下。咁呢個咧就運輸署覆返車主嘅回覆啦，解釋點解佢嘅上訴係無效。咁啊，因為咧車主喺上訴信中咧就係提及有機會會將車輛運返去香港，仲有咧係或者會做呢個專業嘅原廠維修保養，即係有機會或者咁樣樣。喂，律師唔會咁講嘢㗎，律師唔會講到有機會啦，或者呢啲咁 confirm 嘅字眼嘅，即係點啊？我當事人咧係有機會冇殺過人啦，咁樣樣啦。喂，你代表得佢，你梗係 confirm 我當事人係冇殺過人嘅咁樣樣噶嘛？咁點會話有機會有運翻嚟香港嘅可能性，或者會做原廠維修保養？即係你講得咁唔 confirm，係冇可能㗎，即係一定唔會出自律師之手。跟住我就問佢：喂，究竟你上次上訴有冇提供過證據㗎？即係咧去英國維修嘅證據啊！你證明唔到回程，你係有 book 過船飛都好啦，因為回程你要運翻架車翻嚟，咁你都要確實日期㗎嘛。咁你冇唔緊要，你咪有 quotation 咯。你冇 quotation 唔緊要，咁你都係有個證明啊嘛，因為你架車係到咗㗎嘛，已經係到咗㗎嘛，你話㗎嘛。咁你要 book 原廠維修，個車要去到嗰度。你總有啲咩 checking list 要 check 啲乜嘢啊，或者係一啲 invoice 啦、quotation 啦，呢啲證明得到嘅嘢咪得咯。咁但係佢話有維修嘅列表，不過唔係正式 invoice，即係咧你維修邊啲得個列表出嚟，你自己打份 word 出嚟冇噶咯。即係你唔係一個正式文件啊，點可能證明得到你係真係拎翻去保養，所以先至 ship 架車出去咧？係咪先？你又有呢啲 confirm 嘅嘢先得噶嘛？咁但係你一次嘅機會就係上訴，你都係做到咁立落，做到咁錯漏百出嘅。其實你究竟係咪真係想要翻個車牌？其實喺我眼中，我真係覺得佢唔似係咯。佢係想從中咧破壞呢單嘅交易，令到運輸署成功收翻個車牌，咁咪有新聞出咯。咁跟住我哋開始就談及呢個嘅退款啦。咁其實咧原先打電話咧，佢係應承係全款退款嘅。咁之後咧就慢慢咧個人咧係失蹤咗啊！你見唔見到啊？8月19號、20號、21號，我聯絡咗佢幾日咧，佢都係冇回覆，佢好恐怖嘅。即係咧開始我哋所講英文所講嘅 ghosting 啦，即係咧開始消失啦
開始揾唔到呢個人啦。咁去到21號啦，佢就話咁邊個彌補我嘅損失？即係我作為一個買家要彌補你呢個賣家唔見咗個車牌嘅損失。喂，唔關我事，我1分鐘都冇擁有過個車牌喎。過戶手續係你決定嘅。已經提過你，阿姐又提過你，我都同佢哋講過係唔 valid 嘅呢個過戶手續。跟住咧遲到冇到，跟住咧上訴啦，上訴你又唔俾證據，你成個人咧根本就係專登令到呢個車牌甩咗嘅，專登令到運輸署收翻你個車牌。你依家要我去彌補你嘅損失？喂，我1秒鐘都冇擁有過個車牌喎，咁搞笑嘅。同埋我同佢講過啦，喂，18,964嚟講，對於你嚟講咧就好少錢啫，但係我係3個幾月嘅收入嚟㗎啦，已經係。跟住佢就話咧，喂，呢個銀碼咧，對於佢嚟講咧，佢呢個銀碼咧，其實一個 trip 一個人使費都唔止啦，佢好唔自在。即係佢同我講過，我大把錢啦，我唔自在啦，我咪送架車翻嚟香港都得啦，怕咩啫？咁到最後佢當然係鳩噏啦，冇咁樣做過啦。咁然之後咧，佢就話我係有責任嘅喎，即係我係喺呢件事上面我係做錯咗，我係令到佢個車牌冇咗喎。關我咩事啊？我控制唔到任何嘢，我係買家嚟嘅。Duty of care 係賣家應有嘅責任，你要確保你件商品係完整，係可買得到，可以交易得到，賣俾個買家噶嘛。咁點解我會有責任咧？我大佬，跟住我開始揾佢，喂，你究竟律師點講啦？你之前就話揾律師噶嘛？你律師有冇 update 你啊？你有冇揾個律師再揾運輸署點樣搞啊？跟住你見到啦，其實全部咧都係失蹤咗噶啦，唔見咗啦。你到好後期咧先至出現翻。大家都知道我咧最憎啲光環撚咁，所以咧我接咗今單嘅放蛇調查報導啦。以前我第一個揭發咧，撚柱哥係個光環撚，大家真係唔好信佢咁多啦，即係都唔好咁崇拜佢啦，亦都唔好真係信佢一個抗爭嘅 icon 啦。我好早已經提出過，當然啦，嗰陣時咧個個都係當佢神咁拜啊，覺得我你啲高登啊搞分化啦，亂咁噏啦，一定收咗中共錢啦咁樣嘅。咁另外一單就龍門啦，即係咁小弟咧又係第一個踢爆佢入邊嗰啲嘢嘅。咁其實好早以前我已經係漏咗口風啦，即係唔知喺皇后像廣場定係愛丁堡廣場咧曾經提及過一啲嘢嘅嚇。咁但係嗰陣時我冇開名嘅，因為咧龍門個老闆啦，萬頭章啦，佢係上台講嘢，然之後咧萬人空巷拍手掌拍到爛，好早期嘅時候嚟嘅，喺香港反送中入邊。咁但係當然啦，都有人聽得出我所講嘅係乜嘢啦。其實我好早已經發現咗佢係有問題嘅，咁到好後期先至講啦。跟住大家都係唔相信，咁冇計啦嚇。咁但係咧，即係小弟咧喺唔係08年，06年開始就已經好憎嗰啲光環撚㗎啦。你話你咩顏色啊？紅黃藍左中右唔緊要嘅，你係黃嘅咪做黃嘅嘢咯，你係紅嘅咪做紅嘅嘢咯。即係大家各為其主冇所謂嘅。咁但係光環撚就唔同，光環撚咧就係扮晒有仁義道德，咁但係咧係一個偽君子嚟嘅。嗱，真小人咧，我覺得冇問題嘅。咁真小人咪做翻真小人嘅嘢咯。其實大家知你係真小人嚟噶嘛，咁冇問題，你咪做翻真小人嘅嘢，冇人會 challenge 你噶，因為你做翻你嘅本行啊嘛。但偽君子呢啲光環撚咧就完全唔同嘅，係更加比真小人可恨嘅。咁所以咧，我咁多年咧都好少話會針對邊個公審邊個批評邊個，甚至乎係咩打邊個唔會。但係光環撚咧，我即係第一個衝出嚟做鳩佢啦。咁所以咧，我接咗呢單 job 嘅。好啦，咁我解釋下6月19號個車主做嘅過戶程序點樣啦。咁首先咧有一份文件咧，就係將佢嗰架車咧連同個車牌就過俾我嘅。嗱，因為香港係冇得淨係過個車牌俾人嘅，而係咧要成架車咁樣過。然之後咧，正確嚟講啦，正確嚟講啦。佢係理想之中咧，就係將佢依架車喺香港取消佢，即係咧取消個牌簿佢。咁取消個牌簿咧，政府就會俾一個取消牌簿嘅證明啊，或者係一啲註銷咗個牌簿嚟證明依架車嘅前世今生啦。因為唔可以係一啲拆裝車啊、偷翻嚟嘅車啊，或者有問題嘅車噶嘛。咁所以就要證明得到依架車冇問題嘅，然之後佢先喺英國嗰度申請翻架車翻嚟啊嘛。咁但係我都講過啦，第3步係冇進行過噶嘛。咁純粹將架車同埋個車牌俾咗我，然之後咧將個車牌甩出嚟。咁車牌甩出嚟做啲咩咧？就係將個車牌咧變咗一張流牌紙。嗱，因為我冇車嘛，但係咧冇車唔緊要嘅。呢個世界上咧好多人咧都係有車牌但係冇車嘅，特別係啲炒車牌嘅公司。咁唔通即係養100個車牌就要擺100個車喺自己公司嗰度咩？冇可能噶嘛。大家都係揸住一張流牌紙。咁呢張流牌紙咧就有1年嘅限期嘅，咁到時可能小弟發咗達買啲林寶堅尼咁翻嚟噶嘛，咁就可以咧將流牌紙咧就套喺新嗰架車嗰度，
就可以將個8964咧套用喺架新嘅車上邊啦。咁當時6月19號咧就係做咗呢兩個動作嘅啫，就係小弟擁有咗一個波子同埋一張流牌紙。咁原先車主就話要取消呢架車嘅登記啦，即係依架車嘅登記啦。咁之後就話要過名俾佢太太啦，跟住又遲到唔出現，跟住又要過翻俾佢，即係總之大話冚大話啦，完全係。咁呢個咧就係6月19號發生嘅事情啦。嗱，咁我啱啱講過啦，車主係用錯咗個過戶手續噶嘛，所以令到運輸署乘虛而入。咁乜嘢係正確嘅過戶手續咧？嗱，首先講一講出邊代辦阿姐建議嘅手續先。嗱，代辦公司個阿姐嘅建議方法咧，就係首先將個車牌過俾另外一架車，但係咧就唔可以 under 我個名嘅，而係 under 車主個名。即係咧去嗰啲廢車場咧再攞架車嚟用。咁其實好多公司都係咁樣做，亦都好多代辦公司咁樣幫你做，1000蚊左近咧已經做得到噶啦，即係唔係貴啊，同你去自己搞咧其實差唔多啊。嗰啲廢車場啊、劏車啊，好多呢啲廢車用嘅，咁啊咧將個牌咧就直接過俾一架廢車，然之後咧個廢車連埋個車牌過俾我。嗱，因為流牌紙我就可以擁有1年嘅啫嘛，咁但係咧如果我連埋架廢車一齊擁有咧，我係可以無限期擁有嘅。嗱，因為根據規例咧，就算架車離開咗香港15日之內咧，冇通知運輸署都好啦，喺運輸署取消嗰架車嘅登記同埋車牌之前咧，其實車主可以做其他動作嚟彌補佢呢個車牌唔會被取消嘅。咁所以呢個阿姐嘅方法咧其實係可取嘅。嗱，因為運輸署取消我哋嘅車牌同埋車輛登記咧係8月4號嘅，咁只要喺6月15號去到8月4號之間咧，車主做啱規例嘅過戶動作咧係冇事嘅。咁根據規例嘅第16條咧，咁就可以咧向運輸署登記，將個車牌咧就轉移過去其他架車嗰度，但係呢個轉移咧就唔可以轉名嘅，只可以將個車牌轉落去車主名下其他車嘅啫，亦即係16條嘅第2 part。因為根據第2條咧，如果係人哋個名就唔得嘅，但係咧只要係車主擁有嘅車咧就得啦。亦即係我啱啱呢度所講啦，唔可以係他人，而係咧車主本人先至得。咁所以咧代辦阿姐其實係啱嘅，佢真係屬例嘅，唔係講笑啊。嗱，咁車牌俾我嗰陣時咧，唔可以連車牌俾我嘅。嗱，如果嗰架車咧喺香港就得嘅，但係佢嗰架車咧喺 confirm 交易就已經係過咗15日噶啦嘛，所以呢個方法係唔得嘅。咁但係咧，如果嗰架車咧係跟住佢個名而咁樣呢個轉咧，咁就得嘅。咁呢個就係車主死都唔肯跟阿姐轉牌嘅後果啦。咁同埋法律上咧有一樣嘢咧叫做 duty of care 謹慎責任嘅。嗱，啱啱講過啦，賣家咧係有責任咧去確保嗰件貨物係完整咁樣去交易噶嘛。嗱，即係好似你賣嘢咁樣樣，你唔可以買一件爛嘅嘢俾人噶嘛。譬如嗱，我去網購買一個水晶，你唔可以寄一個爛咗嘅水晶俾我噶嘛。你唔可以話我寄嗰陣時郵差叔叔跌爛嘅，唔得嘅，因為要睇下你嗰件嘢有冇包得靚，包得好，俾啲 bubble 紙包住防震。嗱，如果係有包好晒都係爛的話咧，嗱，咁就個法官要再裁啦。究竟係邊一方嘅責任，或者係邊一個責任大啲咁樣樣做嘅。咁但係如果發現嗰邊架包裹根本一張紙都冇，咁純粹一個箱入邊個水晶熬得啷下 clean car line 嘅，咁就係冇盡呢個嘅賣家責任，即係咧冇盡呢個 duty of care。咁另外商場滴水冷氣機滴水滴落商場都係啦，咁唔可以淨係棟個牌喺度小心地滑咁樣樣，小心仆街咁樣樣，跟住有個阿婆行過跌親，咁喂商場就話我棟咗個牌喺度啦，你都跣親唔關我事啊，你冇睇清楚啫。咁但係咧其實個 duty of care 咧就一定係中嘅，因為咧商場其實可以揾人抹走佢，用個桶載住佢又好啊，滴水嘛，用個桶滴落個桶度咪得咯，或者用個框住佢，用啲圍欄攔起個 area， 咁啲人行唔到過去，咁咪得咯。又因為你棟咗個牌喺度，小心地滑咁冇用噶。如果係一個慢嘅人行過咧，都係會跣低噶嘛。咁你唔識字嗰啲外國人咁點樣樣啦？咁都係跣低。咁所以咧，商場係冇盡呢個 duty of care 謹慎責任嘅，所以咧都係要賠償嘅。咁今次嘅車主亦都係啦，佢喺5月9號嗰陣時就已經係確定要賣車牌噶嘛。咁5月9至到6月15號成個幾月嘅時間咧，其實佢有好多嘢可以做，令到個車牌咧好容易咁樣去賣得到嘅。我改翻個日期先。嗱，我哋唔好咁 harsh 啦，我哋用5月9至到5月31日嚟計啦，即係咧我係用一個低標準嚟幫佢噶啦，已經係。
咁因為車主多次講自己嘅行家，而且係跟佢嗰個過戶方法就得啦嘛，即係佢好熟路啦。咁但係擺明係錯晒呢一啲嘢。咁但係咧，呢一個月時間啦，佢都決定咗係賣啦。其實佢有好多嘢可以做得到，令到個車牌係冇咁易俾運輸署收翻嘅。咁啊，例如係點樣做咧？就係喺佢名下直接將個車牌變做一張流牌紙，佢咪有1年嘅時間可以將個車牌點樣玩都得咯。佢人唔喺香港都可以買噶嘛，係咪先？咁個車直接去外國去運去外國咁冇問題噶，因為咧因為所有車其實本身都係有一個車牌喺入邊嘅。咁你買一個自定車牌入去套入去都好啦嚇，即係面嗰陣嚟嘅啫。咁如果將個8964車牌拎走咗之後咧，其實下邊有第二個車牌嘅，即係舊嗰個車牌。咁舊嗰個車牌咧我都有喺手嘅，我都知係邊個嚟嘅。咁我即係唔講啦。咁但係咧佢架車咧其實都係有舊嗰個車牌可以用得到嘅。咁啊你咪成架車 ship 去英國。咁完全係冇違反過任何規例嘅，因為咧你有成個月時間做呢個流牌紙啊嘛，而且你做呢個流牌紙咧就唔違反個規例嘅。就算你喺5月31日之後嘅15日冇通知運輸署都好啦，你就影響依架車有冇登記嘅啫，即係嗰個牌簿有冇喺香港度存在，而唔影響個8964或者係個流牌紙啊嘛。因為咧坊間所有買車牌嘅交易咧都係咁樣操作嘅。咁你話流牌紙可唔可以轉名？其實都唔可以啊。不過咧有一個無敵嘅方法就係廢車場啊嘛。你揾代辦公司佢都係一樣咁樣同你做。你將流牌紙咧就塞落一架廢車上邊，咁個廢車咪擁有一個8964車牌咯。咁然之後連車帶車牌就送咗俾我啦。咁其實好平嘅，1000零蚊就已經搞得掂嘅。你上網揾就揾到嘅。所有交易都係咁樣進行嘅。咁我對於我嚟講冇所謂㗎，廢車我可以永世咁擺喺度就得。咁我 US8964我就永遠都可以擁有得到佢嘅。咁我唔喜歡唔 like 嘅，我咪將佢變咗做一張流牌紙咯。咁我又唔中意嘅，我可以咧自己買一架新嘅車，然之後咧將個8964套喺一架新嘅車上面都得噶嘛。咁但係呢種種嘅嘢咧，身為行家啦嚇，即係自稱行家嘅車主咧，都係冇做嘅，而且係用種種嘅方法咧，令到呢單交易係冇辦法進行嘅。我可以話咧，車主係用好多嘅方法手段去從中破壞呢單嘅交易嘅。包括遲到啦、唔出現啦，或者係明明話自己係好趕急，聽日要飛嘅，咁但係咧叫我去探個 T 先，唔需要理嗰啲運輸署嗰啲人啦。又或者佢上訴嗰陣時咧就話有律師幫手，咁但係咧睇完封上訴信咧，完全唔係嗰回事嚟喎，完全唔係咁樣嘅喎。個律師唔會咁樣講咩？有機會啊，或者咁樣嘛。我嘅 client 啫，可能有不在場證據，或者咧佢冇殺死呢個人嘅啊。咁你想個法官點樣判咧？係咪先？喂，大家都知咧，政府同你玩咧，你一定要做到滴水不漏啊！同佢周旋咧，一定要有根有據，你唔可以咁樣好似留條後路俾自己講得好模棱兩可咁樣，一定衰緊噶嘛！你冇 invoice 唔緊要，你有 quotation 啊噶嘛，係咪先？你冇 quotation 唔緊要，呢架車已經到咗去噶啦，咁咩狀態先？咁你都可能會同維修廠會傾兩句，會有 email 記錄啊，會有嗰啲咩WhatsApp 對話記錄都好嘛，都可以交俾政府嚟做一個證據支持你。哇，嗰架車並非永久離開香港，依家出去英國咧就係去做一個原廠嘅專業維修啊嘛，即係你梗有啲嘢可以拎翻出嚟啊嘛，一張都冇嚇，得個 list 你想整乜嘢整乜嘢，我整死氣喉啊，整個底盤啊，換玻璃咁樣樣，自己 list 出嚟。嗱，車主曾經講過啦，如果我係早啲將嗰個車牌咧套咗喺其他車身上咧，咁就冇事嘅。咁但係問題嚟啦，你睇翻個規例，你條規例16、17之後咧，去到20咧，都係講緊你冇辦法喺15日之內通知運輸署的話咧，運輸署署長咧就有能力去收翻你個車牌同埋之後嘅一切動作啊嘛。咁我就算將個車牌套用咗喺唔知咩車身上都好啦，佢都可以話呢個套牌嘅動作係冇效噶嘛，都可以收翻個牌，然之後就逼我架車用翻原先個車牌噶嘛。我而家嗰張流牌紙啊，都係喺度嘅，嗱都係喺度寫住咧，係寫住 US8964，而且係有我個名添噶。咁但係咧，政府都可以話係冇用啊，冇效噶嘛。你只要過咗15號，你冇通知運輸署就係冇效，係你失職。唔係政府失職喎，係個車主失職喎。咁我就算真係將個車牌套咗喺個林寶堅尼上邊都冇用啦。我個車牌都可以只係個登記嚟嘅啫嘛。佢話冇效就冇效，佢依家都話呢張紙係冇效噶。
我拎出街用唔到噶。我問佢攞翻個車牌用唔到噶。如果將佢套喺架車嗰度，跟住差人嚟查牌，電腦冇我記錄噶，我已經查過係冇記錄噶啦，已經係。嗱，我上政府個網揾 US8964就已經冇咗噶啦，所以咧呢張紙咧係已經廢紙一張嚟噶啦。咁車主亦都話啦，喂，究竟係咪因為我爆炸頭嘅身份令到嗰個車牌俾政府收翻咧？喂，唔係喎，係你過戶嘅程序錯晒，上訴嘅程序錯晒，啲嘢講錯晒，做錯晒，先至令到個牌收翻嘛。我嘅身份係控制唔到你15號先至 confirm 交易啊！你15日之內冇通知運輸署噶嘛，我控制唔到你嘅嘢噶嘛，我控制唔到你用嘅方法係錯噶嘛，我控制唔到你上訴嗰陣時亂咁講嘢，我控制唔到你冇俾證據去上訴噶嘛，我全部我控制唔到，唔關我身份事噶。同埋我一日都冇擁有過車牌啊嘛，係咪先？運輸署都話15號之後嘅所有申請都係不符合規格噶嘛。咁但係咧，車主又覺得係我應該向政府爭取我嘅損失，而唔係向車主爭取翻我俾過嘅錢咯。跟住我同佢講啦，運輸署嗰份文件已經講好咗噶啦，你係違反咗第20條啊嘛，已經講得好清楚噶嘛。嗱，佢係承認自己係錯咗噶，不過咧佢唔係用有冇做錯嚟同我講，而係咧話問，而係反問翻我信唔信啊？咩信唔信？你係冇跟條例做嘢就冇跟條例做嘢噶啦，你咩信唔信啫？因為你真係冇通知運輸署啊嘛，你賣車牌之後亦都冇做一連串你可以做得到嘅嘢去 secure 嗰個車牌啊嘛，你基本係自殺行為嚟嘅，而且你唔係自殺一次咁簡單，你自殺無數次，係無數次嘗試係將個車牌送俾運輸署喎。咁我咪同佢講咯，呢個係絕對相信你真係冇啊嘛，佢唔會三關八做噶嘛。跟住佢就話咧，呢個就係你所謂嘅相信，你咁樣問我即係唔打算傾啦。咁同樣我都唔打算同你爭取個車牌噶。嗱，佢講一個好搞笑噶，我架車冇打算離開香港，咁點解要取消登記？但係車主明明講係取消登記噶。我哋大家再聽一次先。跟住你而家個動作係乜嘢呢？首先我過架 Porsche 俾你，第一份 form， 跟住第二、第三份都有用嘅。咁過完架 Porsche 俾你，你係新車主啦。咁新車主之後跟手你就留起個牌，咁你就揸住張 US89 嗰個留牌紙。跟住第二、第三呢，就係、取消登記，幫我架車。跟住之後我俾張寄咗出去嘅 way bill 你，到時你俾佢睇。大家聽唔聽到啊？第三樣嘢係取消登記。Day One 咧都係話要取消登記嘅。咁依家咧又話我根本就冇打算永久離開香港，點解要取消登記？喂，你即係咧，佢講無數咁多個大話，好多大話。你嗱，淨係 WhatsApp 嘅啫。電話錄音咧，我就唔打算放出嚟啦，因為可能有啲責任問題啊嚇，即係因為佢唔知我其實係錄晒音噶嘛。咁但係總之咧，佢同我嘅對話之中咧，佢就係一個唔介意不停講大話嘅生意佬啊。因為大話其實好易拆穿嘅，咁因為咧，如果你唔注意啲細節而去講大話的話咧，你會上一個大話同今個大話咧係唔連氣嘅，你好明顯講緊大話嘅。咁但係佢自己冇所謂啊，或者唔察覺嘅。你明明話係要取消登記嘅，跟住依家就話唔係永久離開香港，點解要取消登記？係咪先？喂，白紙黑字啦。同埋佢嘅講法咧就係我俾咗錢，所以就完成咗交易，就唔會退錢。哇，咁正嘅邏輯都得嘅。咁如果調翻轉啦，係佢俾咗個牌我先，跟住我先至要俾錢。咁係咪佢俾咗個牌我唔使俾錢就得啦？因為完成咗交易啦嘛，即係佢個邏輯都幾得意喎，其實。另外仲有啲細節上嘅大話，例如8月21日咧，佢就話問完律師咧，今晚就會覆佢 email， 因為啱啱收到咧上訴無效啊嘛。咁佢就聲稱會問律師，咁然之後咧就失蹤啦，開始失蹤，完全失蹤。跟住我就問佢，喂，究竟律師講啲乜嘢啊？你律師有冇 update 你啊？你有冇再揾運輸署再搞啊？咁樣啦。咁當然啦，係完全失蹤嘅。嗱，咁如果真係照佢所講咧，問完律師今晚覆佢咧，就應該係21號夜晚或者22號就覆 email 噶啦嘛。咁點會去到26號都失蹤人口咧？同埋之後咧都冇講過究竟個律師點樣覆佢啊，或者係有啲乜嘢事情可以跟進嘅，即係咧係用呢啲嚟講大話，講到自己好冠冕堂皇。我做咗好多嘢啊，揾咗律師啊，你知唔知啊？你唔知啊嘛，咁樣樣啦。咁但係啲細節上咧就可以睇得出咧，佢係大話精嚟嘅。咁跟住26號講下，哇！佢話翻我轉頭，如果你咧真係唔爭取的話咧，咁我連最後一個 email 都唔使出啦。哇！咁即係其實21號到26號6日期間，你所講嘅回覆佢其實係冇出過咯，即係冇出過個 email 咯。因為你21號就係走去問律師啊嘛，咁你最遲都22號出 email 啦。
咁但係原來個 email 根本就冇寄出過嘅喎，即係咧其實係不停咁講大話，同埋咧去到最後唔肯退錢咧，都係掛住你可以當新聞咁樣報噶啦，但係答案都一樣，即係咧講到最後咧都原來係博出位咧博到去咁嘅地步咧，我真係第一次見，同埋一直都冇話係要當新聞咁樣報出去同佢施壓。咁但係呢條友咧 attention seeker 咧，真係上咗腦啊！咁撚癲嘅人咧，真係第一次見，仲癲過 David 喎。另外咧，車主喺25年嘅10月就已經開始失蹤噶啦，話會退錢啦，跟住咧第二日咧就已經係完全潛水，我 send 俾佢啲 message 咧睇都唔睇添啊！咁點解我要隔咁耐先至開始講啦，或者出片咧？就係因為我唔想做到好似公開施壓咁樣樣啦。你唔還錢我就上網爆大鑊爆你嘢，或者公開你做過嘅嘢，即係我唔會做呢啲嘢啦，甚至乎唔會好似佢咁樣樣三安白做作啲嘢出嚟咁樣樣去污名化啦。點解啊？因為由始至終我都覺得道理喺我哋呢邊度嘅，所以我無需用嗰啲污糟邋遢話咩公開施壓當新聞報咁樣呢啲手段咧去施壓嘅。因為只要咧係你覺得自己冇道理咧，你先會即係諗點樣污名化對方或者係點樣公開施壓或者老作啲嘢出嚟 blackmail 呢啲咁嘅手段啦。咁由始至終咧，我都覺得等呢單嘢塵埃落定啦。佢幾個月唔上水唔蒲頭，咁我咧就接近6月嗰陣時咧就會公開呢單嘢噶啦。咁所以先隔咗咁耐，同埋其實嗰18,964蚊咧我都預咗係冇咗嘅，只係原先覺得咧應該係政府搞到冇咗嘅，咁但係咧依家係調翻轉啦，其實係車主搞到我冇咗錢嘅。或者準確啲係佢唔肯退翻錢啦，呢個係我最出乎意料之外嘅。咁所以咧由始至終咧我都冇諗過話點樣去公開施壓啦，爆佢大鑊，唔還錢就作一啲嘢出嚟 blackmail 佢咁樣，即係冇呢啲嘢嘅。上年11月咧，其中一個記者朋友咧都叫我公開嘅，咁但係咧我始終覺得咧即係道理喺我哋呢邊咧，所以咧我哋等塵埃落定先即係咧佢完全幾個月唔蒲頭，潛咗水，淨 message 都唔睇嘅。咁樣樣再公開咧係最恰當嘅做法。咁當然啦，要冒住一個險就係好多人已經唔記得咗，或者係嗰個事情咧就已經係丟淡咗啦，好多人都。咁所以我一開頭先至話咧，佢係一個好 PUA 格嘅老細嚟嘅。咁其實咧我到中期就已經好懷疑，其實咧佢所有嘢都係自編自導自演嘅，因為佢專登要令到車牌甩咗，俾運輸署收翻先至有新聞可以報啊嘛。咁但係我都係懷疑啫，會唔會佢真係唔熟例咧？咁因為有一個資深嘅調查記者幫我哋即係諗嘢啦，或者係建議我哋點樣去做下一步嘅行動啦。咁啊建議我咧再放多一次蛇，不過咧就唔係放運輸署或者係車主，而係放港燦啊。因為咧車主係揾港燦將架車運去英國噶嘛。我就扮顧客咁樣啦，喂，我有架車咧想運去英國嘅，港燦可唔可以幫下我啦？咁佢即時咧就回覆咗一大篇嘢啦。咁當中咧最尾嗰度咧就已經講明咗咧係可以代辦註銷牌簿同埋申請副本嘅，因為咧要申請咗副本咧先至可以將架車喺英國嗰度註冊啊嘛。咁然之後咧就一大篇嗰啲講嗰啲規例啦，咁其實就係運輸署講緊嗰啲規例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咧你問我，喂，究竟車主係咪真係唔熟例咧，或者唔知道喂原來要15日啊，或者要取消登記咧？其實唔係嘅，佢係知道，佢係好熟悉添嘅。所以佢先至不停咁話自己係行家啊，或者係識嗰啲嘢啊，或者係好堅持用佢嘅方法去過戶，先至係合理，先至係可行咁樣樣。咁調查組個阿姐咧就喺度同我哋分析啦。咁佢唔退錢咧，其實就唔係因為佢在乎啲錢，而係咧因為唔輸得啦。因為佢老細格嚟噶嘛，即係 PUA 老細格。如果佢退錢俾我的話咧，就真係認自己錯咗，即係認自己做錯咗，即係佢唔可以咁樣做噶嘛。因為佢要衰嗰個係運輸署，佢要運輸署做衰人，佢唔可以自己做衰人，因為運輸署仆街，令到佢個車牌甩咗，而唔係佢自己做錯嘢令到個車牌甩咗，所以咧佢就堅持唔肯退款嘅。同埋架車離開香港15日之內咧，就啱啱好係6月15號啊嘛，佢6月15號先至揾我 confirm 交易咧，好詭異咯。時間咧實在太過巧合啦，幾次可以做嘅程序咧都做錯晒，提過佢要 upload 證據咧，佢又冇 upload 啦，講到係咩有機會又或者咁樣樣啦。咁過程中有遲到啊，唔嚟啊，跟住懶行啊，叫我食個 tea 先啊，唔緊要啊，但係聽日佢自己要飛喎嚇，咁即係究竟即係究竟係咪皇帝唔急太監急咧？因為如果個交易咧順利進行咧，就冇嗰個話題性啦。佢咁高調喺個網上邊話自己賣車牌啊，要點啊，咁其實會唔會就真係喺個另類宣傳，報緊局係想個車牌俾運輸署收翻，然之後先至有嘢報咧？同埋佢都不停咁樣講咧，話有記者嚟啊，識好多記者啊，要做訪問嘅。嗱，我俾啲證據俾大家睇。
6月19號，我哋去完運輸處申請完之後咧，就發覺運輸處原來 lock 咗我哋 account 喎，每次去咧都要申請一大輪啊，或者係答問題答一大輪先至搞得掂啦。咁然之後呢個車主咧就話，所以你諗下，佢哋連運輸署都唔知有呢個玩法，真係㗎。如果你呢單嘢係堅，或者你嘅經驗可以絕對報一單全香港都有人關注嘅新聞。佢唔係諗緊點樣可以成功過戶啊，而係咧要報新聞，係全香港啲人都要關注嘅，即係咧好光環撚，即係好拗關注嘅 attention seeker 嚟嘅。咁跟住6月30咯，又可以寫文啊。今日運輸署買車咧又俾人阻，因為咧佢途中咧佢再買多架車咧運去英國用嘅。咁但係咧佢買嗰陣時咧又係俾運輸署問好多問題啊，留難咁樣啦。又係要我寫文，咁當然睬佢都傻啦，我完全冇嘅，我淨係出咗2個 post 就係開頭嗰2個 post。又跟住講咗一大輪啦，我就話咁搞笑啊，跟住佢就話一陣間咧就會同我講清楚，跟住再話放報道啊，呢單嘢咧真係黐撚線嘅。跟住咧第2日咧就問我最尾有冇放報道啊？我話冇，我都唔知你咩詳情，你都冇同我講嘅咁樣。即係佢係3番4次好想我出好多唔同嘅報道，即係佢屙屎唔出都想我出報道嘅。咁跟住咧，去到8月4日啦，我哋等緊運輸署有冇啲咩 update 我哋啦。跟住咧，佢叫我幫佢追一追啊！即係要我幫佢追喎，即係佢自己唔追嘅咩？因為佢嘅喎架車，佢唔想要咩？佢咁緊張，點解要我幫佢追咧？佢話如果今日俾唔到又要同記者講啦，即係又係想即係有記者訪問佢啦。咁跟住咧，大家可以聽一聽呢個對話嘅。我俾咗你電話Yahoo記者，佢可能會 WhatsApp 你同你溝通一下，了解下。佢叫 Yahoo 記者咧揾我攞料，然之後咧幫佢出報導。咁到最後咧 Yahoo 嘅睬佢都傻啦，即係大家都知佢係咩人嚟嘅。其實應該咁講，記者圈入邊或者訪問過佢嘅人咧都知佢咩料嘅。不過咧純粹係佢個故事好睇好聽，有光環或者係一啲正面嘅關注咁樣樣，所以先至冇私底下督穿佢啫。咁但係咧呢個咧正係我爆炸頭做呢個嘅放蛇調查所需要嘅嘢啊嘛，就係要督爆呢啲光環撚。小弟對於光環撚咧，簡直係一個講唔出嘅恨啊！你諗下一個人點解咁興奮，乜嘢屙屎唔出啊，乜嘢事都要話揾記者啊，寫報道啊，寫文章啊，哇好多人關注啊，全香港都想知啊，即係好開心、好興奮嘅佢係，即係佢唔係好 upset 嗰種啊，佢係好希望運輸署搞佢，令到佢成為咧新聞入邊嘅主角嘅。呢個人咧心態咧係極度有可疑啊，或者極度有問題啊！要不停製造機會俾運輸署喐佢，然之後咧先至可以有新聞報啊嘛！如果唔係使乜係咁谷我寫文啊，或者寫文章啊、報道啊咁樣，我真係睬佢都傻。同埋嗰個調查阿姐咧，即係都有少少年紀嘅，即係唔係老嗰種啦，但係咧入世已深啊，好深添啊，入得好深啊！咁啱啱你都睇到咧，車主講嗰啲條例咧，其實唔係講緊佢有冇違反嗰啲條例，因為佢都知道係違反咗噶嘛。佢係講緊相唔相信啲條例啊？咩相唔相信條例啊？即係條例入邊講明你犯咗呢啲就唔得噶啦嘛。咁你相唔相信？你信唔信條條例係冇關係噶嘛？因為你真係物理上發生咗啊嘛。即係咧，阿姐就話佢其實咧係好自我催眠，因為相信啊嘛，你係相信一啲嘢，就好似咧已經變咗邪教咁樣樣。你事實上係點唔緊要，你只有相信佢就得噶啦。唔好理佢合唔合理，或者唔好理佢係咪真係發生咗。講緊係邪教，相唔相信？因為佢係一定啱噶嘛，佢 PUA 老細嚟噶嘛，一定係好似神咁樣樣，一定啱嘅一個神。我哋唔信佢咧，就係異端分子啊！即係咧條例咧就唔係講符唔符合嘅，而係講咧信唔信咁樣樣。佢係一個另類嘅浪貓會嘅張小姐嚟嘅，即係好癲嘅。嗱，咩 PUA 老細咧？咁一啲黐線老細就會咁樣講嘢嘅，就話你哋啲員工做唔到嘢，搞到我傾唔到生意，咁邊個嚟賠償我嘅損失啊？我真係對你啲員工咧好失望咯，係咪我睇錯咗人啊？我覺得你哋翻工係有責任嘅，對於呢單雕做唔成，你哋係有責任嘅。乜你哋翻工係為錢嘅咩？為人工嘅咩？我仲以為你係同我哋一齊去打拼，闖出一片天做成一單好嘅生意擁有自己嘅事業，創出一片天嘅嘛？咁點解你哋係講錢嘅咩？我真係對你哋好失望咯！加你哋人工唔緊要，打風放假唔緊要啊！即係少少錢，你都同我哋計一日半日例假啫嘛，靠你哋 N 料有咩所謂啫？點解你哋同我計到咁盡咧？講真啦，咁大間公司，我唔係冇錢啊，我大把錢啊，我揸波子，我去個旅行一個人用嘅錢都唔知咁少啦，都唔自在啦。即係呢啲咧就係嗰啲 PUA 老細講嗰啲嘢，完全係好符合嘅。即係呢個
呢個調查阿姐咧，即係一始終即係入世好深啊，完全係講得好重 point，就係嗰啲 PUA 老細嘅格啦，即係講好多冠冕堂皇、好有光環嘅嘢。總之咧係責任不在我方，係你哋問題咯。我啱啱咧同個客咧傾唔到單生意啊，個責任係應該你哋員工身上。你哋員工想出糧咧，嗱依家公司咧就扣你哋人工啊，唔出人工俾你哋噶。你哋想追討你哋嘅賠償咧，就揾個客啦，唔好揾我啦啊！我哋公司係唔出糧俾你哋噶。即係依家咧，佢係玩緊呢樣嘢啊嘛。咁但係咧，你要諗翻咧，佢係180度咁樣做錯晒所有嘢，然之後咧將個責任咧推喺我身上。我控制唔到你做錯啲嘢噶，大佬。佢唔係179度錯，佢唔係181度錯咁簡單，而係咧啱啱好180度，所有嘢都合咁樣做錯晒嘅。5月初開始買個車牌都冇做賣車牌嘅預備工作。5月尾啦，架車離開香港啦，又冇通知運輸署。OK， 5月15日至到8月4日之內咧，因為8月4日係運輸署取消個牌簿啊嘛。呢段時間其實佢可以做其他嘢，佢都冇做，都唔好講話咩遲到啊、冇到啊，跟住又好似懶閒，聽日要飛要即刻搞到，但係又叫我去食個 T 先，唔使理佢哋，即係好反智，好唔正常啦，好唔合邏輯嘅啲嘢，即係只有一個解釋啫，就係專登令到車牌俾運輸署收翻，然之後咧駁上報。因為佢不停咁催我出文章啊、出新聞、出報道啊，你炫耀佢俾運輸署搞，你可以睇得到佢人格係點樣樣嘅。嗱，呢種咧可以話打假啦，咁啊呢種人其實唔係為錢嘅，咁有啲人咧就係純粹為名氣、為上鏡咁樣樣啦，就好似個調查阿姐所講城中某公子咁樣樣。黃藍對佢嚟講唔緊要嘅，對住黃。咁啊講黃，對住啲警察講第二樣嘢，咁啊其實佢可以隨時轉換身份、轉換顏色嘅。咁啊今次嘅車主咧就唔係嘅，跟住係好享受萬人膜拜嘅感覺，嗰種快感啊，或者係打開 Facebook、IG 又見到自己嘅新聞啦，就好開心，然之後同身邊嘅屋企人同朋友炫耀咁樣樣啦。小弟咧最中意做呢啲打假古仔嘅，當年龍門大衛仔Tommy 其實都講得遲噶啦，不過咧我係一早喺Patreon入邊講，我就冇喺公開場合講咁解嘅啫。咁其實以前都有人問過我嘅，點解咁多年都唔出呢個 US8964車主喺64前後所遇到嘅事啊？即係譬如俾人查車勾車或者係俾人騷擾嗰啲嘢咧。咁其實你可以睇一睇嘅，因為有啲人都幾眼利噶啦，已經係。如果你喺我 page 嗰度咧 search US8964咧，你只可以揾到兩個 post 嘅，就係6月19號同埋8月4號。6月19號就係禁止過戶嘅交易啦，跟住8月4號咧就係強行收翻嗰個 post 啦。咁其實得兩單嘅啫。以前咧咁多年嚟咧，我都係冇報過佢任何東西嘅，因為其實以前咧我都知道呢個人有啲問題嘅。李新先我又唔識佢嘅，其實不過咧嗰幾年咧就有一個佢相識嘅朋友咧 PM 我，咁啊講咗好多佢同車主之間嘅發生嘅嘢啦。咁佢就話我知一個車主其實就並非傳媒所講嘅人嚟嘅，即係呢個人格咧係180度調翻轉差唔多啦。佢係俾咗好多對話內容我睇，咁啊包括咧係車主周圍炫耀自己上報紙俾人搞俾人勾車嗰啲嘢啦，佢講得好眉飛色舞嘅，好開心嘅。周圍同佢啲朋友咧喺個 group 嗰度講啦，又係我啦，我又俾人勾車啦，又俾人搞啦，耶咁，即係嗰啲態度啦，即係好想俾人知道佢被迫害咁樣樣啦。嗱，佢唔係為錢嘅，純粹係為過癮咯。咁其實咧，佢車主嘅屋企人咧都叫佢唔好再咁樣做，亦都係唔中意佢咁樣做。咁但係即係。冇咁大個人控制唔到噶嘛，佢好想做呢樣嘢噶嘛，佢啊。咁我睇晒嗰個爆料人所提供嘅資料啦、對話或者係其他嘢咧，我都覺得佢講嘅嘢係冇錯嘅，即係個爆料人講嘅嘢係冇錯嘅。咁然之後咧，我再放蛇調查之後咧，深深體會到個爆料人講嘅嘢啦，即係唔係睇嗰啲對話、睇嗰啲字咁簡單，而係咧親身自己感受得到咧，其實呢條友咧係真係一條光環撚嚟嘅啫。你問我佢係咪黃啊？可能係咯，有機會啦。咁但係佢玩呢個車牌嘅原因咧，就唔係因為黃唔黃，唔係因為抗唔抗爭嘅，純粹係為自己過癮嘅啫。你話出唔出名，佢唔出名嘅，即係你問香港人問出街問人有冇聽過呢單新聞啊？聽過，你噏唔噏得出車主個名啊？90%人都噏唔出嘅，姓乜嘢都噏唔出嘅。佢姓招咯，剔手邊加個召回個召，招商銀行個招，招手個招。佢唔係為咗
自己個名啊嗰3個字咧喺報紙上面出現，佢唔係咁樣樣啊，佢純粹過癮啊！打開手機見到有 post 係關於我嘅喎，然之後再 send 俾啲朋友睇啊，好威好開心咁樣樣啦！喂，我識邊個記者啊？有人訪問我啊耶咁樣樣，我周圍同人講啊咁樣樣嘅。咁我覺得佢心態咧其實幾扭曲嘅。我覺得佢唔藍唔黃咯。咁可能有少少黃嘅，不過佢做嘅嘢、講嘅嘢、諗嘅嘢咧，全部都同黃嘅係唔關係嘅。就係一個任性嘅 PUA 老細格咯，有錢仔啦，可能俾屋企縱慣都唔頂啊！嗱，咁呢一集咧本身咧就係一啲運輸署職員，我對佢哋嘅調查嘅報導啦，嚇，或者係啲逐字記錄啊，即係逐粒字印翻出嚟寫翻出嚟啊，或者係佢哋當中發生過咩事咁樣樣啦。咁啊，其實咧就冇乜用噶啦啊，雖然花生度啊極高咁，但係咧一個字咧就係成單 case 最黃嘅就係佢哋啦，車主一啲都唔黃，老老實實。咁個車主咧其實咧我有其他嘢咧係關於佢嘅，咁啊即係搞咗一大堆呢啲係關於車主嘅額外 other than WhatsApp 嘅對話嘅逐字記錄啊，或者係一啲相片啊，咁啊片我都有嘅。咁但係咧留作歷史做記錄啦。咁到最後咧，我其實咧嗰1,800蚊我係收唔翻嘅。不過咧，我又入稟咗小額錢債審裁處。咁其實咧，佢堅持唔還錢咧，其實我奈佢唔何，佢唔出席都奈佢唔何。不過咧，我有2個殺手鐧嘅，就算佢去英國咧，我都可以有辦法嚟挽救佢嘅。即係收唔收得翻啲錢我唔知啊。咁但係咧，要令佢生活上唔好過唔舒服咧，係一定做得到嘅。因為咧有樣嘢咧叫做法定支付令啊。英國入邊都做到嘅，我只要將小額錢債審裁處個裁決咧寄去英國嗰度，入去英國法庭咧就已經搞得掂噶啦。咁啊，令到佢可能係之後嘅 UA 啦，即係我哋香港人所講嘅 UA 啊，即係信貸評級啊。咁啊，如果係入咗去佢之後咧，會令到佢將來借錢啊、做按揭啊，或者係做公司嘅董事咧，係極度困難，係會俾人查嘅，或者係唔係咁容易啦。咁英國咧亦都係有類似小額錢債審裁處嘅部門嘅，咁啊訟費係好平嘅啫，兼且我贏咗啊嘛，咁兼且咧係佢俾埋我嘅訟費，即係雖然可以話係即係100幾廿蚊嗰啲嚟啊，咁但係都係要佢俾嘅。只要我將香港嗰單 case 咧寄過英國嘅法庭咧嘅小額錢債審裁處，或者甚至乎喺英國嗰度再審一次小額錢債審裁處咧，就已經搞得掂啦。即係佢令到佢好多嘢都做唔到，或者係令到佢好麻煩啦。咁最絕嘅咧就係寄去 Home Office， 即係咧英國內政部啊。咁因為5加1之後嘅5咧係要審佢個定居嘅，佢究竟佢可唔可以永居喺英國嗰度？嗱，因為你小額錢債係民事嚟噶嘛，民事係其實可以互通得到嘅。Home Office 亦都唔係話講究完全嘅法律啦，因為民事嚟嘅啫嘛，佢只要睇你究竟呢個人咧係咪專登唔還錢，或者係惡意地做一啲嘢咧，咁啊釐定佢究竟可唔可以永居喺英國嗰度嘅。咁 Home Office 咧係的確咧係會咁樣去斟酌一個人究竟係咪專登唔還錢啊，或者呢啲不良嘅記錄啦嚇，即係各種嘅嘢。不良嘅記錄咧係包括法律上或者係民事上都係會斟酌嘅。其實還唔還錢就小事嚟啫，1,800蚊我3個月嘅收入嚟嘅啫。咁但係即係可以打低一個光環撚咧，就係無上嘅回報嚟嘅。因為小弟生平咧最憎一啲光環撚嘅，即係呢啲撲街咧係比嗰啲真小人咧更加小人更加賤嘅。咁其實可唔可以喺香港嘅法庭入邊做更加多嘅嘢咧？係得嘅，例如啦，係扣押令啦，即係咧扣押佢嘅在港資產啦。因為佢喺香港都有其他資產噶嘛，佢屋企人都有其他資產，有地址喺度噶嘛。咁或者咧係可以令到佢翻嚟香港之後咧就出唔到境都得嘅。咁但係呢啲嘢全部都要喺高院嗰度發生，係極貴咁啊！小弟都唔打算去做呢啲動作啦，會選擇一啲好平100幾廿蚊做得到嘅嘢咯。咁如果佢後尾交翻咪算咯，我就覺得即係錢唔錢嘅嘢，即係好閒嘅嘢，最緊要咧係大家都知道佢係一個撲街，係一個光環撚。咁小弟咧又再做一次分化撚啦即係當然啦，次次做呢啲嘢咧都係吃力不討好嘅。揭露到撚柱哥嘅真相啦，跟住俾人屌啦何詩詩就話有種堅持叫 David 咁樣，跟住打龍門亦都係啦，大家知道幾辛苦啦，打龍門嗰期。Tommy 又比較容易啲嘅，因為其實都好多人都知道 Tommy 啲嘢啦。咁但係所謂嘅 A 小妹妹嘅內情咧就好唔係好少咁簡單，係完全冇人好似我咁樣分析究竟呢單 case 存唔存在 A 小妹妹存唔存在，有冇 A 小妹妹呢單 case， 佢老母生 cancer 或者係 A 小妹妹罪成又可以保釋得到，即係完全係深入都唔係深入淺出，係深入深出嘅分析
幫大家計晒所有可能性㗎嘛，全部嘢咧我都有根有據，我打光環撚嘅嘢咧，全部咧都係好 solid 嘅嘢嚟嘅，即係 judge 唔到我嘅啊，全部有晒記錄，我唔係空口講白話。啊，轉眼間咧就6個月啦，我啲頭髮啦剪短咗啦，電咗啦，跟住再生翻長咗，即係咧隔咗好耐㗎，擺明咧呢條片係分開幾次錄嘅。如我所講係長時間嘅追蹤報導啊嘛。嗱，上次講到啦，我哋將所有嘢咧掉晒上小額錢債審裁處啦，即係啲 WhatsApp 對話、錄音啊、文件啊、片啊、相啊，全部都掉晒上去俾個法官睇啦。咁之後咧，當然係判咗我贏啦。咁唔使諗都知咧，車主一定係耍無賴嘅，就係唔肯俾啦。嗱，你睇下佢講咗啲咩？佢話原先咧都諗住退翻一半9000蚊俾我啦，因為我人咧就係值9000蚊嘅。哇，即係睇下佢講啲乜嘢就係咁樣樣咯。同大家報章上面見到佢嘅人物設定咧，其實相差得好遠嘅。即係咧，報紙嘅報導咧就塑造緊佢係一個無私奉獻啊，敢於挑戰強權、犧牲自己咁樣樣，即係好正直嘅一個人啦。咁但係即係如果啱啱所講啊，啱啱你睇咗成個鐘啦，你再睇下依家句子，睇下係乜嘢人會講得出嚟嘅？即係爭人錢唔還不特止，仲要咁樣鬧人嘅。佢嘅人格係點樣樣咧？就留翻俾大家判斷啦。咁不過如果以我嚟講咧，我就覺得一個字嘅啫，就係賤咯。即係要幾賤嘅人先會做得出咁嘅嘢咧，真係搞笑。跟住佢同我再通電話啦，就同我講數咁樣樣，即係幻想咗好多嘢出嚟，即係佢幻想啊，唔係我幻想喎，即係三光白做咗好多嘢出嚟啦。咁啊，例如又話我啊，因為7月30號出現咗張流牌紙俾運輸署見到，所以運輸署咧就6月15日註銷佢個車牌。我聽緊啲乜嘢？我聽緊啲乜嘢啊？哦，即係咧運輸署7月30號發現，哦，原來你係爆炸頭，咁啊你有張流牌紙係 US8964個，咁所以咧，然之後運輸署坐時光機翻去6月15號嗰度註銷佢個車牌登記嚇？What the fuck？即係佢嘅意思就係，我7月30號唔小心俾運輸署見到張流牌紙，咁啊發現咗原來我擁有張流牌紙咁樣樣。喂，運輸署有記錄噶嘛？一見到就知啦。6月19號我哋上去，佢要通知某部門咁樣樣啦。7月29號上去將架車過翻俾佢，佢未到啊，遲到咗入唔到。運輸署都係要打電話上去某部門嗰度申報。7月30號都係要打電話上去申報啊，交代一下。即係咧，佢哋根本就係知道我哋係咩人。知我哋去做啲乜嘢咧，梗係知㗎啦。唔通哎呀，依家先發現到原來 US8964過戶啩咁樣，唔會㗎嘛。另外佢又幻想有三安八做啦，即係覺得我令到國安針對佢。喂大佬，如我所講，6月18號、7月29號、7月30號，運輸署都要打電話上去報備嘅。咁我點樣因為7月30號嗰張流牌紙令到國安針對佢咧？仲有佢自己另外同人買賣車咧，都係俾人 lock 咗，即係咧都係要運輸署即刻打去某部門嗰度問過究竟，跟住要批文、要批准先至可以過到戶買到車過到車牌。喂，呢啲嘢唔係我令你針對嘅喎。我7月30號點樣令到你成個7月、成個6月，甚至乎成個5月都俾人針對咧？因為車主又話自己嘅銀行戶口又俾人搞啊嘛。咁我7月30號點樣可以令到 bad day 你哋翻到去幾個月之前或者成個月之前，令到呢啲嘢發生咧？咁點啊？國安坐時光機見到7月30號嗰張流牌紙，所以咧就決定7月29號、6月19號、5月或者上一年2025年，再上一年2024年，年年都針對你，係就係因為我喺2025年7月30號俾運輸署知道我有張流牌紙。喂，真係好唔 make sense 喎！跟住我係咁解釋俾佢聽啦，但係好嘔血嘅成個過程。喂，唔通我7月30號嗰張流牌紙出現，令到你喺5月開始買車牌都唔去做登記，都唔去做一個流牌紙，跟住到6月1號、6月15號之間，成2個星期，你運走咗架車都唔去運輸署度申報。喂，要申報噶嘛？呢啲嘢你唔係唔知噶嘛？你自己都話要去取消登記啦，取消登記然之後出翻個取消登記證明書，先至咧去英國嗰度出翻嗰架車嘅牌簿啊嘛。唔通我爆炸頭一個人，令到運輸署，令到國安，令到車主坐時光機回到過去，即係發生呢啲嘢。喂，我不停咁解釋俾佢聽啦。佢話你覺得係咁樣啫，我唔覺得係咁啊嘛，我唔知啊咩。哇，好嘔血嘅。咁其實成個過程我係即係爭啲咁樣樣，仲有好多嘢，即係幻想三安八做，根本就唔係理性討論嚟嘅。即係創作力量同幻想咧，會嚇你一跳。即係就應該冇乜機會㗎，咁但係如果真係有機會再同佢傾電話的話咧，可能咧佢下次就話我係國安都唔定嘅，話爆炸頭係國安派嚟嘅臥底啊！喺6月19號交易嗰陣時，令到佢喺6月1號至到6月15號唔去運輸署度申報，即係坐時光機翻轉頭都得㗎嘛，係咪先？哇！真係幻想好多嘢出嚟，即係我都唔知我自己聽緊啲乜嘢，究竟係咪剔咗嘢咧佢？即係我有一個懷疑，究竟佢係咪
神志清醒嘅，咁但係好似真係唔似係癲佬喎。但係我聽緊啲乜嘢咧？我盡有啊，即係咧，我同佢 confirm 你係咪真係唔還錢先？即係依家擺到明，你自己都覺得你自己理虧㗎啦，你係咪唔還錢？跟住咧佢就你知唔知即係我覺得黐線，我而家諗翻起都笑啫。佢話唔還錢啦，點解？因為佢要做司法覆核咯。嚇 ，what the fuck？ 首先個責任咧，基本上佢係100% 㗎啦嘛。你6月1號至6月15號唔喺運輸署度申報，甩咗個車牌啊，俾人收翻啦。咁我冇責任㗎嘛。咁但係你要攞我啲錢去做司法覆核，哇 what the fuck？ 你自己公開籌款啊，眾籌又好咩都好，喂，即係我係作為一個買家，我係蝕晒俾你，然之後嗰個錢要幫你去做司法覆核。嗱，如果你贏咗的話咧，咁你贏咗咯，唔關我事啊嘛，個牌去翻你度噶嘛。咁如果輸咗的話咧，喂，我又係又係輸我喎，即係唔好講司法覆核嘅成本一定唔知19,000咁少嘅，即係講緊係10幾萬咁樣上到高院噶嘛，即係可能唔知10幾萬啦嚇。哇，咁你呢啲完全係唔關係，即係唔關事，即係唔關係，究竟你還唔還錢啊，退唔退錢啊，或者係個責任喺邊個嗰度啦？喂，完全唔關事，你幻想好多嘢出嚟，即係我其實佢講咗好多嘢，我都記唔到咁多啦，即係好癲啊！嗱，如果你1秒鐘問我咧，其實我覺得佢心底裏邊骨子入邊咧都覺得自己係理虧嘅，不過佢把口一定唔係咁樣講出嚟，一定唔會認啦。咁所以咧先至會諗埋咁多旁門左道啊，咁多三講八做咁多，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嘅理由啊、藉口出嚟，即係講俾我聽咁樣啦。咁當然我好冷靜咁樣逐樣同佢反駁咁樣。嗱，真係好簡單啦。如果道理喺佢度的話，咁咪應該用翻相似或者相關嘅邏輯去辯論噶嘛。咁你咪拎啲有關你嘅證據出嚟咯。即係例如可能我爆炸頭 send 個 message 俾車主6月1號至6月15號唔好去運輸署度申報，咁又冇啊嘛。即係佢同我 confirm 個交易啊，都係6月15號啱好嘅啫嘛。跟住我哋6月19號先至去交易噶嘛。即係有冇呢啲理由或者證據你咪拎出嚟咯？如果有的話，係咪先？又或者係我叫佢用錯一個交易程序過錯表做錯程序whatever 都好，即係你拎嗰啲嘢出嚟講啊嘛。哇，咁但係佢完全唔係喎，即係嗱，打個比喻啦，如果一間公司想炒一個員工嘅話，其實就應該係拎一啲相關嘅證據出嚟證明佢嘅論點啊嘛。例如個員工嘅工作能力唔達標啊，做錯嘢啊，遲到早退啊咁樣噶嘛，即係一啲關乎佢嘅工作關乎佢嘅決定關乎個 result 嘅事情去做 proof 噶嘛。咁但係佢唔係喎，個 result 係佢唔肯退款。咁但係喂，你諗出嚟嗰啲嘢，幻想出嚟嗰啲完全唔關事喎。6個幾月之前我講過啦，佢係一個PUA 嘅老細格嚟噶嘛。咁如果係想炒一個員工，咁啊佢就會幻想好多嘢出嚟污名化個員工啦。例如話，呢個員工啊，點解要炒咗佢啊？因為佢去完廁所唔洗手㗎。咁關咩事啊？OK，當你關事啊。咁點解你會知道佢去完廁所唔洗手？你跟蹤佢啊？我唔係啊，佢出嚟嗰陣時一隻手係乾㗎嘛。喂，佢可以抹手，可以乜都得㗎嘛。即係好多嘢，你係中間同佢補完咗個情節喺度，即係唔合理之餘係幻想咗好多嘢咁樣咯。依家情況就係，或者一個員工啊搞到公司生意差咁。可能關佢事嘅，係咪做錯嘢先？唔係嘅喎，我個伙計啦，可能早幾日2026年咧先至入職嘅啫，佢搞到公司2025年都蝕錢啊！咁又關佢咩事啊？即係好似我啱啱所講啦即係回到過去坐時光機咁樣，即係好癲嘅。你如果話個伙計2024年做錯啲程序搞到2025年甩咗個客嘅，你都仲講得通啊！咁但係個伙計2026年先至入職，你話佢做錯嘢搞到公司喺2025年生意差，喂，講唔通啊，係咪先？即係呢啲擺明咧就知道自己理虧冇道理咧，先至會。即係三安八做咁多嘢出嚟噶嘛？我7月30號嗰張流牌紙俾運輸署見到，咁所以咧就用6月15號嗰個規例就取消佢個車牌登記。喂，你諗都知唔？喂，即係咩事你講得出口嘅？講呢幾樣嘢咧，其實就已經係最相關噶啦。有好多我都唔知。唉天，即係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啊！完全係哇！咁另外仲有好多唔相關嘅，完全即係我都。個腦容量冇佢咁多，真係我都作唔晒。講到冇嘢好講，咪順手作啲嘢出嚟咁樣咯。咁即係作完之後，喂，大家，即係我真係好有耐性咁樣逐個點咁樣去同佢講翻，喂，唔係咁嘅喎，我控制唔到你。我7月30號嘅嘢，我控制唔到你喺6月或者5月做或佢係冇做啊，佢冇做晒所有嘢可以做嘅嘢，佢全部都冇做，去留起個牌佢噶嘛，即係我控制唔到佢噶嘛，成個月流長佢都唔做嘅，咁我控制唔到佢噶嘛。好啦，講下咧，跟住佢又肯退錢啦。咁佢話肯啫，佢把口話肯啫。咁你覺得最後點啊？梗係潛水失蹤冇反應啦。咁呢個先至符合翻佢個人設噶嘛。嗱，好簡單嘅啫。如果道理喺你度嘅話，
咁你點解要失蹤啊？你講好咗還錢喎，即係你再一次失信啦，你再一次講大話啦，即係呢啲係擺明係擘大眼講大話嘅嘢嚟喎，即係佢依家唔怕你知啊，唔怕我知啊，或者唔怕做出面啊，我依家敷衍咗你先，我肯退錢跟住消失咯，唔理咯哇好嘢啊！即係其實我好多時同佢講咧，同政府較量咧，一定要做到密不透風啊！喂，佢唔係密不透風啊，佢係咧喺個水樽入邊咧係咁吉啲窿啊，即係唔係漏風咁簡單，係漏水啊、倒水咁樣，哇！即係嘔血啊！真係嗱，其實一路咧我都覺得我應該攞唔翻啲錢嘅，即係 day one 開始啊，或者係未開始啊，甚至乎 day zero 我都覺得係嗰筆錢應該撥咗出去嘅。咁但係咧估唔到咧，唔係運輸署吞咗啊，或者唔係運輸署用啲唔知乜嘢理由啊搞到甩咗啦個牌，而係咧所謂嘅自己有咧。咁樣嘅舉動而吞咗我嗰19,000蚊嘅，哇！真係好癲咯！即係你唔好同我講我睇啲新聞報道唔係咁樣樣嘅喎，佢個人好似唔係咁樣喎，有錢佬都會咁樣樣嘅有錢佬孤寒有乜咁出奇啊？我見好多有錢佬都好孤寒噶啦。以前運動嗰陣時有人成家咧落嚟咧課金俾我，跟住我話你咪住喺附近嗰個喺深水埗嗰度全部劏房嚟喎，係住劏房啊！你劏房都成家走落嚟課金，你唔係啊嘛？即係咧。即係我講開話俾你聽，越有錢嘅人咧，可能真係越孤寒都唔定啊！即係反而咧係啲中產啊、低下階層咧，反而先至係最闊綽咯。我只可以話，即係越有錢嘅人揸架波子嗱，佢唔淨止一架波跑啊，佢仲有幾架跑車，即係咁換嘅。即係你見佢嘅 post 都知啦，佢有幾個車牌要賣噶嘛。但又話自己好有錢啊！去一次旅行一個 trip 啊，一個人啊都唔淨止呢個19,000蚊啦，可以隨時就運架車翻嚟啦。呢啲錢唔係錢嚟嘅，即係成日咁同我講。咁我講做乜嘢啫？你就唔肯退翻啲錢？你同我講你有幾有錢冇用，你炫耀自己幾有錢冇用啊嘛？係咪先？係啊，盡有啊！佢成日強調咧，佢嗰個過戶程序一定啱嘅。點解咧？佢因為過好多次戶啊，佢以前不嬲都係咁樣做嘅。跟住咧，我就問翻佢啦：咦，你係咪成日將架車運去外國，然之後喺15日之內都冇去運輸署度申報咧？你係咪成日咁樣去交易嗰個車嘅咧？佢話唔係啊，第一次嘅啫喎。嗱，我 trick 緊佢嘅呢條問題，因為咧，如果佢係成日都係咁樣做的話咧，即係佢肯定知例啦，知道個法例，你15日之內唔去申報嘅話，一定出事噶嘛。同埋法例係講明你要取消香港嗰個牌簿，然之後喺外國嗰度先至攞翻噶嘛。你唔會保持住香港嘅牌簿，再喺外國嗰度保持另外一個牌簿噶嘛，唔 work 噶嘛。咁即係世間上有2架車存在，但係得1架車實體存在咯。唔係咁樣樣噶，即係可以咧係咁樣好易犯罪噶。因為點解一定要取消佢咧？就係唔可以俾人有積木車啊或者一啲鬼車啊老鼠貨咁樣樣流出市面噶嘛。咁所以一定要一個國家取消，然之後另外一個國家先至可以刪到出嚟噶嘛。咁但係佢唔係噶喎，佢開頭咧又話。要取消咗佢啦，第一次啱嘅，跟住第二次就話俾佢老婆，咁俾佢老婆，我 OK 啦，咁但係佢老婆又唔出現喎，跟住到後期啦嚇，最後一次就係要過翻俾佢，咁但係過翻俾佢嗰個又係唔成功啦，因為根本就冇進行過啊嘛。運輸署話，因為15日之後啊，所有程序都係 invalid 噶嘛，即係冇發生過 OK，因為佢1號至到15號就冇去運輸署申報，咁所以咧收翻個牌，咁收翻個牌你之後做乜嘢動作都係冇效噶嘛。咁佢就成日話：哇！我自己以前係咁都係交易啲車輛都係冇事啦，點解今次先有事？咁但係今次你係咪第一次將架車運去海外先？佢話係啊，咁但係冇分別㗎。咁依家就係話俾你聽係有分別咯，因為條例寫明啊嘛。咁你又知道，咁點解你唔做咧？咁又係啱啱好15號6月15號先至 confirm 我嘅交易，就過咗15日時間個限期。即係點解咁啱得咁巧咧？嗱，6個月之前咧，我覺得佢可能係未必係專登嘅。咁但係依家咧，我覺得佢係專登咯，即係我個心態上轉變咗，因為佢言行舉止令到我有呢個判斷咯。你以前成日交易啲車都好，點樣交易都好，都係香港過俾香港噶嘛。你架車係冇離開過香港噶嘛，係咪先？咁但係依家架車係唔喺香港，然之後你先至去交易喎，即係兩回事嚟嘅喎。咁好似佢又明，但係又唔明，即係佢某啲咧，佢就會知道自己係明嘅。即係關於過戶嘅嘢咧，佢明啊。但係關於過戶一架唔存在喺香港嘅車咧，佢又唔明或者唔想明啦嚇。嗱，即係我覺得呢個人咧真係好差嘅，其實即係首先諉過於人啦，無限嘅無賴啦，即係唔單止係 Lunch 哥同埋 Tommy 啊。6個月之前我就話呢個車主係似 Lunch 哥，再加個冇錢嘅 Tommy 噶嘛。依家唔係，而家再加一樣嘢，就係加阿叻啊，加埋阿叻入邊嘅混合版啊。即係阿叻咧同杜汶澤嗰辯論咧，佢係點樣樣噶？哦，我唔知喎，我係咩？我唔覺得喎，我見唔到喎，咁樣樣咯。721有人打人咩？721有800人打人咩？我唔知喎，見唔到喎，咁樣樣咯。乜係我整甩咗個車牌咩？我唔知喎，我覺得唔係咯。有呢封信喺度話我15號之前冇做嗰啲行動咩？係咩？我唔知喎，我唔覺得係啱喎。你唔信咧？我唔相信係咁樣樣咯。即係佢自己 WhatsApp 都係咁樣講噶啦嘛。我覺得係你整到我個車牌唔見咗，所以你要負責。
你7月30號俾運輸署見到你個流牌紙，咁所以咧6月咧佢就針對我啦咁哇即係唔好玩啦，即係佢就係咁樣樣咯，即係佢就係一個阿叻嘅混合版。我最後嗰時同佢傾電話咧就係我嘗試用一個好理性嘅態度去說服佢某啲嘢啦，咁但係咧佢就係阿叻嚟咯。我唔知喎，我唔覺得係喎，係咁咩？唔係呀，係咪樣咯？唉，真係嘔血。咁其實最後咧都係算啦，嗰19蚊都係收唔翻㗎啦。咁我純粹咧想嘗試下好似 Donald Trump 咁樣咧，極限施壓。咁究竟佢係會有啲乜嘢言行舉止俾我 mark 低啦，俾我記低咁樣啦？即係純粹咧係一個記錄性嘅報導嚟嘅啫。咁因為咧，就算上咗法庭都好啦，都係民事嚟嘅啫，我係追唔到嘅。即係除非入稟高等法院度追佢數咁啊，申請佢破產。咁但係首先我要使幾十萬啊嘛，係咪先？即係冇可能嘅。咁呢條數咧，其實咧就長期擺喺法庭嗰度啦，即係睇下法庭點樣做啊，做唔做啊，點樣收啦。咁其實都係算啦，都係冇㗎啦。其實即係好似租霸咁樣，即係萬幾蚊一個月月租咁樣，但係佢可以咧半年唔交租都得㗎嘛，你要奈佢唔何㗎嘛。你報警又唔處理，你自己搞掂啦。你上法庭你首先萬零蚊一個月，咁你半年可能都係5-6萬嘅啫嘛。咁點啊？抌20萬出嚟向高等法院度申請，跟住然之後先至追佢數啊。咁你首先自己拎幾廿萬出嚟咯。即係你唔會噶嘛，係咪先？所以點解租霸咧係長年都有係無敵咧？佢哋即係佢依家個狀況就係咁樣樣咯，就係租霸咯，即係賴死唔還錢，賴死唔退錢咁樣樣咯。即係縱使佢自己應承係會退錢都好啦，佢難理得你咯，唔覆唔回應甚至乎可能已經 block 咗我添都唔定啊嘛，我唔知喎。咁其實咧今日之後咧我就會可能會 block 咗佢啦，即係咧為眼冤啊，唔想見到啊，我都唔想花太多精神喺呢個人身上咧，即係太過無賴咧其實。咁呢個故事咧教訓大家咧，所謂嘅同路人咧，其實唔係真係同路人嚟嘅，甚至乎黃絲咧都可以一樣有撲街嘅啫嘛。即係黃絲唔代表一定係好人噶嘛。即係當然我好質疑佢係咪真係黃啦，咁但係冇乜證據證明佢係黃或者唔係黃啦。嗱，可能係淺黃都唔定啦，我唔知啦嚇。咁但係我都強調啦嚇，藍絲都有正常人噶嘛。甚至乎咧藍絲之間如果佢覺得我係藍絲的話咧，喂佢對我可能好過黃絲都唔定嘅喎。其實以前14年之後都試過啦，即係有啲 friend 係藍，有啲 friend 係黃。都知噶嘛，咁但係咧，即係未去到抹面程度咧，都係有相處噶嘛。咁有陣時有啲嘢一齊要進行嘅，咁佢可能咧幫我嘅程度，哇，即係好俾落足晒力咁樣去幫我，或者係甚至乎中間大家係合作咧，都冇摩擦嘅，即係都係好好嘅，好相處得好好。即係縱使政見有問題都好啦即係唔同都好。咁但係咧平時做嘢係好正常，即係呢啲有好多嘢唔關政見事咁，但係都係可以正常地進行嘅嘛。咁但係今次咧就肯定唔係啦，係咪先？嗱，上次拍片咧就10月份嘅，咁依家咧做過咗6個月啦。我再問我自己咧，究竟車主一個咩心態咧？就係自我感覺良好、自我感動或者喺啲親戚朋友面前威咯。咁你睇佢 Instagram story 咧，就知道佢係呢種 style 嚟嘅打晒卡影相，即係排晒啲靚車喺度擺好晒姿勢咁好型咁樣打晒燈，即係好 show off 嘅好金。唔係好金係好倫敦金融才俊 feel 嘅，即係倫敦金融才俊嗰啲係點樣樣啦？我擺晒啲錶喺度，擺晒啲一沓沓銀紙喺台面嗰度，扮晒喺度飲咖啡食雪茄咁樣樣咯，即係就係嗰種咯。挨住部車扮到不經意咁擺 pose 咁樣樣，但係唔知點解打晒燈，嗰邊又有閃光燈，嗰邊又有一個輪廓燈咁樣樣，跟住有人喺度用遠鏡咁 zoom 埋去影，即係好鋪排嗰啲嘢，即係好 show off 咯。咁就係咁樣樣咯，就係咁樣一個人咯。依家我覺得啦首先成個5月流長諗住賣車牌㗎啦，佢有好多車牌要賣㗎嘛，咁即係要過戶嘅，唔淨止我一架車啦，係咪先？咁好啦，6月15號有 confirm，跟住6月19號交易，跟住19號將架車同個車牌簿過咗俾我啦，跟住又話要取消個車牌，跟住又話取消個牌簿先至可以喺英國嗰度出個牌簿，咁但係之後又話唔係喎，冇進行喎，又話過俾佢老婆，咁過俾佢老婆，咁下次又唔係喎，又見唔到佢老婆，又話要過翻架車。即係將個牌簿俾翻佢，咁究竟邊樣先係真咧？法例咧就一定係講取消登記嘅，即係佢自己都知，咁所以第一次咧佢都咁講。不過咧唔知係咪佢發現自己講多咗，或者咧臨時褪軚咧就唔想取消。OK，咁點解唔想取消啊？咁好簡單啦，即係如果你依家問我咧，我覺得好明顯咧，就係想做錯啲規矩，等運輸署出手。如果唔係咧，你解釋唔到佢點解要嗰日咧臨時褪軚唔做最尾個程序啦。即係縱使做咗都未必會攞得翻個牌嘅其實。咁跟住7月29號又唔出現啦，遲到啦跟住咧，咁7月30號又話，要快啲搞啊！咁但係咧，又話叫我去食個下午茶先啦，唔使等佢哋啊。聽日又要飛，咁但係又唔使等運輸署。你話你要去旅行咁樣樣，又好趕時間咁樣樣，喂，好唔對稱嘅啲嘢，全部 match 唔到嘅。仲有我中意記翻佢，佢成日話我令到佢喺英國出唔到架車啊嘛。咁其實呢個又係一個大話嚟嘅，因為咧而家已經取消咗佢嘅登記噶嘛，即係取消咗佢架車係香港嘅牌簿啊嘛。咁其實你可以拎呢個證明咧。就拎去英國嗰度出一個英國嘅牌簿係得嘅，因為個個都係咁樣做嘅。
甚至乎幫佢運架車去英國個港產咧，嗰個 message 都有寫噶嘛，取消香港嘅牌簿，跟住攞個副本就喺英國嗰度出個牌簿噶嘛，即係呢樣嘢佢一定知啦嚇，佢話自己試過好多次噶嘛，咁但係就一定係假噶啦。咁但係佢話我令到佢咧喺英國嗰度出唔到嗰架 Bosch 嗰個牌簿咧，就一定係講大話，一定係錯嘅。其實呢壇嘢咧，就我覺得係好似浪貓會張小姐咁樣樣嘅，即係嗰壇嘢咧就攞翻隻豹貓咁樣樣啫嘛。成個過程好重要，最重要呢一 part 啦。咁但係今次我攞唔翻隻豹貓啦，即係攞唔翻嗰個19,000啦。咁之後我再出幾條片就係關於浪貓會以前嗰啲黑歷史黐線嘢咁樣樣噶嘛。咁其實咧呢單嘢都係有好多黐線嘢，好多瑣碎嘢，好多臨審嘢啊。咁但係咧話好多好散亂嘅即係睇下之後有冇機會再出啦。今次呢條片咧應該好長嘅啦。上次6個月嗰條片再加埋一段，我諗住一次過夾埋一次出睇下以後有冇機會再派啲花生俾大家啦。即係好啲嘅，即係甚至乎佢以前有個 friend 即係我之前講過啦，即係有個 friend。曾經聯絡過我，即係講咗好多好得意、好多花生嘅嘢俾我聽，真係好黐線啊！真係。咁但係最後啦，如果你問我，即係呢個 project 抵唔抵接或者係呢19,000使得值唔值咧？我覺得係唔值嘅。即係如果係再下次的話咧，我諗應該會同其他記者一齊咧夾份咯，唔係我一個人出晒咯。喂，全部你夾4,000，你夾4,000，你夾4,000，幾個加埋之後19,000咁啊，當係啦一嚿錢咁樣去進行呢個 project， 唔係我一個人俾晒噶嘛。所以已經過程中咧，其實好多人咧係有幫手嘅，例如咧整理嗰啲資料啦、刨嗰啲法例啦，跟住問律師啦，因為問律師咧我問我嗰個啦，跟住咧再有其他記者咧問佢哋相熟嘅律師嘅，即係其他人咧都出咗好多力嘅，咁但係錢係我出咗啊嘛，問題係。所以下邊有啲咩6464884864648848，記得課金啊，因為咧我係為大家追尋真相。即係縱使係啲仆街真相都好，我心流緊血啊，流緊自己啲人血啊！麻煩大家可以幫一幫我，幫一幫翻俾我啲血，又再一次發現呢個黃圈黑歷史啊！咁預咗條片又係會俾人屌到仆街噶啦，一定有好多人話唔信啊，唔係咁樣樣啦，有錢人唔係咁樣樣噶嘛！我睇啲報道佢好正直啊，好威噶喎，咩算啦。好，今日嚟到咁多先呢兩個車牌就應該係廢咗啦，應該用唔到噶啦，嘥錢。咁純粹係個留念啦。嗱，咁之後如果再有 update 的話咧，我再同大家交代啦。咁睇下呢個光雲輪咧，到最後會點樣樣啦？不過我覺得啦即係我哋呢班記者仔咧，佢係要威啫嘛，佢唔係要認輸啊。佢認輸啊，就算佢俾1蚊我認輸啊，佢都唔肯俾嘅，1蚊佢都唔會俾嘅，因為唔係錢嘅問題，對於佢嚟講，佢係要威啊嘛。如果佢俾咗錢嘅話，即係佢認輸咯，認自己賊咯，認自己做錯程序咯，即係佢唔係要呢樣嘢嘅。好，今日嚟到咁多先希望大家有所得益，我都預咗俾人屌噶啦。好，希望大家 subscribe 唔係上 Patreon subscribe 都 comment like share 都講錯咗添轉數快電話號碼64648848644848小弟嘅3個月收入咧就咁化為烏有啦。不過都撥咗出去嘅，咁我即係有預算之下嘅損失啦，唔緊要啦。我其實應該咧問翻嗰個調查即係攞翻嚿錢。呢啲係為大盤嘢噶嘛，為阿公噶嘛，係咪先？好啦，拜拜。